周日強邦嘅主題。係我哋今日題目就係喺 dating 如 app 何喺 dating app 嗰度係點都唔係淨係樣去 dating app 嘅，所有咯，係咯。點樣？你講啦咁。點樣講？ How to 點樣溝女溝仔？點樣去開始個開場白係乜嘢咧？點樣去開始認識對方？點樣去溝通咧？點樣可以打開第一道牆係啦， ？Ice breaking 冇錯啦。第一句應該講啲咩好咧？咁或者應該我哋哋今日係會集中講，即係喺當男女喺互相認識啊，無論喺網上面認識好，或者真人認識，即係第一次嘅 dating 啊，第一次嘅約會咧，究竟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咧？言語方面啦，甚至乎我今日會講下個外形方面嘅都要嘅，即係話俾大家聽，注意啲乜嘢嘅。好，咁啊，先講下我哋就順住你咁講啦，先講網上先好嘛？好，嗱，網上先嗱，不論我哋好似頭先我哋上一集講嘅，你古老到以前係用 ICQ、MSN 啊，點樣都好啦，你用盡各種方法去揾到一個對象，你對佢有開始有興趣啦，唔好話有感覺先啦。我都覺得幾難有感覺先嘅嘛，應該都係有。好難一見到張相就有感覺嘅噃。咁好啦，咁啊講翻現代啦。咁現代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啲 dating apps 咧，都係用相同埋影一啲簡介去介紹呢個人係點樣樣㗎。跟住如果你like 咗佢，而對方亦都同時或者係佢亦都係對你有好感 like 咗你嘅話咧，咁你就會就會 match 咗啦。match 咗之後咧，大部分嗰啲 dating apps 咧都會俾你哋可以即係自由去傾偈啦。就開始咗你個 conversation 啦咁樣啦。咁我知道當然啦，即係有好多人都會有一種嘅感覺就係係咪要一開始就講晒自己嘅即係故事啊、身世啊咁樣？咁啊，所以我哋今日就討論一下，究竟第一句説話應該講咩咧？係咪齋真係 hi 咁樣咧？其實有時真係幾尷尬，唔知講咩好係咪？好尷尬係啊，好尷尬。仲要你啲冇經驗嘅人。我特別係啦，我未用過，都唔使用嘅呢啲嘢，係咪先？係咯，我呢啲靠面對面噶嘛，真人噶嘛，係咪先？係咯，所以其實好講呢個text 嘅能力，即係你打字、因為我一直都覺得打字呢件事係幾吊詭嘅。係咯，一用文字去因為你表達自己，冇語氣、冇表情，睇唔到你嘅表情啦嚇。咁當然係話我可以打表情噶嘛，即係打 emoji 啊嘛。係啦。係啊，佢當嗰啲係表情㗎啦。嗰啲一陣會講㗎，都係有㗎。即係加埋少少，即係你話俾人聽，你加埋啲表情落去，你就大概知道對方嘅語氣係乜嘢啦。你講緊即係譬如佢嗱，首先我第一個字，譬如個 hi 先啦，hi hi 咁啦。咁如果你 hi 後邊加個懶醒嗰啲大細黑超嗰啲咧，就係點樣表達一次咧？我會覺得你串咯。係即係你覺得個男人係講點樣講啊？係啊，或者係即係咁樣係啦。即係我整下隻眼咁有啲串串地咁樣咯，嗰種感覺。係啦，咁如果帶一個微笑嘅 emoji 咧，咁你就覺得hi，係啦。如果係嗰啲大笑嗰啲咧，就係 hi，即係嗰種感覺啦。係有啲幽默感嘅，應該會帶係啦。所以連一個 hi 呢個字咧，都搞出咁多花臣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語言嘅藝術加埋 emoji 嘅藝術咧，咁就係啦，真係好多變化喺度啦。好啦，咁所以第一句説話應該講咩？係咪應該講就係 hello？Hi，how are you？當然你要打招呼啦。我深信打招呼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即係需要嘅一樣嘢啦。而喺我覺得喺美國咯，我哋而家講翻美國先啦，係咪？我覺得咧即係話西方人啊，佢哋係會好着重咧，你要問候人嘅 How are you？ 係一定要嘅。真係我哋細個讀英文嗰啲 lesson number one。How are you？ 係啦 ，I am fine。係啦，因為咧，其實話俾你聽呢一樣嘢咧，我唔知嘅，我唔知。我一開始咧以為就係需要同人哋講 Good morning， 即係朝頭早見到人 Good morning 咁就得啦。我唔知道原來係一定要問 How are you 咁樣。又唔係話一定嘅，但係就最好咯。比較好啲啦，特別係你翻工嘅時候啦，一定要問啦。基本上就唔好淨係問話 Good morning 啦。如果唔係佢哋就啲人就會覺得你乜你咁粗魯㗎，你咁冇禮貌。係咯，即係你講得好啱，你提出呢個點都幾特別嘅一個點嘅，就係我都嚟咗好多年啦，咁樣一直都會覺得，我細個讀嗰啲英文係咪即係我覺得好似好多都唔可以派用場㗎嘛？你會覺得係咁㗎嘛？英文咁冇理由我小學一年班讀嘅 How are you？I am fine 仲用緊㗎嘛？係咪啊？真係咁多年之後，正如你所講，就係咁樣，都係仲喺美國就係咁樣，係啦，你仲好過講 Good morning。
但係你反而喺香港，你就係同人哋講一句早晨就得㗎啦嘛，已經好有禮貌㗎啦。係啊，即係所以喺美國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咧嗱，你記住，如果你係就算係要同人哋喺網上面溝通咧，我覺得一定要係 Hi，how are you 咁樣啦，即係問多句 How are you 嗰啲咁樣咯。咁好啦，你問完 How are you 之後咧，就唔老土嘅呢個啊？我唔覺得老土咯呢個，我覺得係需要㗎，我覺得必須嘅有。咁你變咗比較有禮貌啦，覺得人哋係咪即係感覺上係咪？好啦，咁另外咯講完 How are you 咧，就千祈唔好開始查家宅咯。OK，就冇人口普查啦。係啊，唔好即係你唔好問人哋，即係我以前咧玩嗰啲咩 ICQ 嗰啲咧，佢就會有啲人 message 我就話 Are you here？喂，咩 Are you here？係啊，即係問 Are you here？你喺咪度啊？即係 kind of 好似個感覺上就好似我即時回覆啊，秒回嗰啲，要我秒回咁。我心裏邊諗你要秒回，你點解要揾人秒回咧？你係咪好悶咧？即係我有啲咁嘅感覺，所以我覺得千祈唔好問人哋 Are you here 嗰啲，或者係即係用中文話你喺咪度啊嗰啲咁樣咯，在嗎嗰啲咁樣，即係你唔好問咯呢個，因為我覺得你喺網上面識人咧，你第一句問呢個咧，俾人哋嘅感覺就哇死啦！遲啲我識咗你之後咧，係咪下下都要控制狂？係啊，你會唔會下下都要我秒回咧？你俾咗啲幻想我，俾咗啲唔好嘅幻想我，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問人哋喺咪度啊嗰啲咁樣。因為咧嗱，我哋喺網上面去識人同埋傾偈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除咗睇呢個 profile pictures 或者係你一啲嘅嗰啲 bio 好簡單嘅啲 bio 啊，即係通常都係寫好嘢㗎啦，唔會話我缺點係乜乜乜㗎嘛，係咪？一定係寫好嘢㗎嘛，係咪？所以咧，你一開始同佢傾偈嘅時候咧，你根本對方係可以話除咗嗰啲硬邦邦嘅資料之外咧，係一無所知嘅。你唔會知佢性格係點樣嘅，佢係咪一個好風趣啊？即係講嘢係點樣嘅，係冇人知嘅，冇嘢知嘅。但係你嘅言語裏邊，你打嘅字出嚟咧，你就可以透露到呢個人係點樣樣啦。即係唔係透露嘅啫，對方會幻想咯，即係學你話齋會想像呢一個點樣嘅人咯。所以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咧係非常之重要。冇錯，一開始嘅時候。冇錯啦。咁同埋咧，你問人哋你 Are you here？ 咁你想人哋點答 ？Yes。跟住 no， 咁你想點啊？咁你跟住下一句係咩？咁你更加難答咯，我覺得。咁所以就千祈唔好問人哋喺咪度啊？呢個千祈唔好問啦。OK。咁另外咯，查家宅嗰啲問題啊，喂，你返咩工㗎？做咩㗎？一個月收入幾多錢啊？哇！呢啲真係避開。應該就未必會問到話收入幾多錢嘅，但係會問咩工作咯，或者係咁樣咯。但係即係問工作，我覺得遲啲先問啦。你唔使即刻就即係問人哋做咩嗰啲咁樣咯。我覺得。同埋 profile 應該有寫你做咩㗎嘛？有時。有啲會有嘅，可能有啲有啲冇咯。OK。但係唔會寫得好 specific 咁咯。係咯，咁即係如果我覺得如果想問人哋做啲乜嘢，等一等先啦，唔好咁心急啦，即係認識下對方先啊嘛，係咪先？咁好啦，即係我覺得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你可以打開場，即係輕輕鬆鬆嘅開場白咧。你記住，感覺係好重要嘅，認識人哋 ，OK？所以你一定要俾到人哋一個良好嘅感覺。我話俾你聽，你俾到對方一種安全感嘅感覺，唔好俾人哋感覺到你係一個控制狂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你有啲乜嘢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去認識對方咧？有啲譬如話你可以睇下佢張 profile 嗰張相啦，睇下佢係背景係有啲乜嘢啦，佢 profile 嗰張相做緊啲乜嘢啦，佢影嗰張相係室內定係室外咧？咁呢一個你都可以係加插喺你第一句説話裏邊嘅。所以嗱，總括嚟講咧，即係簡單啲 summarize 頭先你講嗰段嘢啦，就係話一開始嘅時候咧，唔好講啲好實際嘅嘢。OK，你因為對方都知道你係單憑佢嘅一張相或者啲簡介而認識佢嘅，或者係對佢有興趣嘅。OK，所以咧係真係可以從一個就係幅相開始咯，就係從佢嘅profile pic 裏邊開始去建立你哋嘅呢個話題咯。係啊，咁所以嗱，你就要睇下佢張 profile 相有啲乜嘢啦。係，咁然之後你就要佢戴眼鏡嘅，佢話你好深近視㗎，你睇好多書呢。即係個意思就係你要喺嗰張 profile 相嗰度好快就揾到一個人嘅特點，然之後帶出一個話題。譬如話，如果你戴眼鏡嘅，係啦，你就會問佢，咦？你係咪好中意讀書㗎？你係咪好中意睇書㗎？嗰啲咁樣，嗰啲即係問下嗰啲咁樣啦。又或者可能如果嗰張相係嗰個人係有隻寵物嘅 ，OK， 有隻狗嘅，咦？喂，你隻狗好 Q 喎，叫咩名啊？嗰啲咁樣，即係可以講一句呢啲啦。又或者如果係張相喺戶外影嘅，咦？你係咪好中意戶外活動㗎？你中唔中意行山㗎？嗰啲咁樣咧，即係大概即係帶
出一啲日常生活嘅嘢嘅話題出嚟咯，同埋盡量去引導對方去講對方嘅嘢咯。係啦，同埋最好咧，我會建議大家唔好俾太多既定答案對方，即係盡量俾對方去發揮。係啦，其實咧你呢個好好噶啦，千祈咧我哋英文就叫做open end question 啦，就唔好問一啲 close end question， 即係咩意思咧？你唔好問一啲問題係人哋答有冇 yes no 嗰啲咁樣，千祈唔好問，即係好似頭先嘅嗰句喺咪度啊？喺度，跟住咧，你嗰啲可以 pass 㗎啦。係咁，跟住咧，唔係即係你問呢啲咁樣嘅問題啊，即係 yes no 嘅問題，咁好難㗎嘛。你問你 single 定結咗婚啊？single，咁跟住咧，咁跟住係你又要再諗第二條問題㗎咯。咁所以你問問題咧，就好似你講咁樣，問條問題咧，你要俾對方自由發揮。你大概中意睇啲咩書啊？嗰啲咁樣有啲咩咁吸引你嘅嗰類型嘅書，即係呢啲咁樣 open end。就唔係嗱，我哋舉。再深入啲去舉例子就係話，唔好問你中唔中意睇書啊？係啦。咁呢個問題嘅答案只係得 yes 同埋 no 嘅啫嘛。當然啦。但係如果你去問佢話你對於邊類型嘅書特別有興趣啊？咁樣佢就要諗啦，佢要諗死咯，我要揾啲即係啲唔同 category 嘅書嚟同你答你啦咁樣咯。恐怖小説係咯，都得㗎咁啊！恐怖小説話，恐怖小説點？即係你可以再深入去問我恐怖小説你睇你中唔中意啦？如果你都中意嘅，最好就你都中意啦。當然啦，當然。我都中意嘅喎，即係你會中意睇啲乜嘢類型嘅恐怖小説啊？咁樣咩情節啊？我中意夜媽媽熄晒燈睇嘅。係啦，類似咁樣，咁就開始就會傾落去咯。即係國語。成日都有句説話就係唔好把天撩死啊！係。不要把天給撩死，即係唔好。我哋中文唔知叫咩，廣東話唔知叫咩，反而唔好做 dead end 咯 ，dead air 咯，係咯 dead air，我哋叫 dead air 咯，唔好吹爆水係啦。唔好吹爆水啊！係啦，OK。係啦，即係傾偈一定要有個辦法去延續呢個話題性嘅，係啦。千祈唔好咁急進，就係話要去即係頭先我開始講嗰啲查家宅啊，屋企咩人啊嗰啲咁咧就唔需要嘅咁咯。傾下即係由幅相開始。由對方嘅幅相開始，譬如對方係有着即係譬如係啲着泳衣都好啦，即係有啲女士好中意㗎嘛，即係 post 一啲好靚好 sexy 嘅相，咁都可以講啊張相，哇！呢件衫好靚喎，讚美。work 唔 work 你覺得？讚美一開始由讚美開始，讚美 work 嘅，特別係俾西方人係啦。咁就好似頭先我俾個例子啦，譬如話當同隻狗一齊影相咁樣啦。咁你讚隻狗 Q 都係讚人噶嘛，係咪？咁當然啦，個人都係想聽一啲正面嘅信息㗎啦。有邊個係想聽啲負面嘅信息？喂，你隻狗好醜樣喎，嗰啲咁。唔係真係有人一開始就開始係嗰種評論式㗎。但係我唔知有冇遇過，你真係未見過呢個人。應該有嘅，但係我唔記得啦，因為我唔想同嗰啲人聊天咯。係啊，即係你一講就係 negative 啦，咁就好似好 judgment 啊嗰啲叫咩啊？你可以評論緊人哋嘅嘢啦，咁我真係喺度諗，你第一句已經同我講評論啦，哇！咁我大把嘢俾你評論喎，你大把嘢應該唔啱你心意噶咯喎，咁你咪一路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聽翻我哋嘅重溫，我哋有講過評論嘅。當然啦，唔係你係唔係我係你同阿花子？阿花子同我係啦，咁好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俾評語咁負評，全部嘢都負評，第一句你就負評我嘅話，咁我仲點會想同你傾偈咧？係啦。同埋我覺得咧，去到講到讚美咧，其實係有技巧嘅。讚美都唔係盲讚嘅，因為盲讚咧，嗱，我而家呢個出發點可能係由男士去 approach 女士，OK？一陣你可以講下女士 approach 男士，因為我真係未試過喺嗰個方向，OK？男士 approach 女士嘅時候咧。你嘅讚美咧，一定係要有技巧性去讚美對方。譬如對方係着一套，好似你今日咁啦嚇，著咗一套黑色嘅唔知咩嗰啲咁嘅乾濕褸咁嘅 friend 啦嚇咁啊，你就唔可以話你今日件衫好靚。咁乜嘢靚乜嘢啫？即係嗱，要得分而家大家睇到嘅就係佢着住一件黑色乾濕褸，咁佢就唔係用靚去形容噶嘛。你明唔明啊？當然佢覺得自己好靚啦，OK。但係就唔係咁咯，即係話呢件衫睇落去令到你個人好精神。即係個讚美裏邊咧，唔可以一個單性嘅讚美。你明唔明先？唔可以咁 general 嘅讚美。你要呢個讚美咧，係同呢個人有關係。例如你今日個髮型，呢個髮型顯得你個後生好多。我明你講咩啦，我明你講咩啦。個讚美要同你有關，你唔好呢句説話可以俾100個女仔都啱。就唔係呢句説話係淨係讚美我件衫。係啦，我明。即係譬如我唔可以話就你都幾靚喎，Doctor 芬你都幾靚喎。咁我覺得唔得啦，pass 唔到啦，你明唔明？我當然明白你啦，係啦。即係你心裏中係大把人咁講啦，係嘛？即係你可以話
Dr. Fun 靚得嚟都幾有個性嘅喎。OK 明白你。都有古典味嘅喎。你個靚唔係一般嘅靚嗰種咧。好假你嗱，即係所以話咧，唔係我對住你真係好難搞。係我想話咧，好難舉例。你要學讚美咧，就一定要係真誠嘅讚美，就唔好學阿琪咁樣讚得咁假。嗱，我再舉多個例子就係呢個洋人都會有嘅，喺美國都經常會嘅。你去出街咧，你好多嗰啲好 aggressive 嘅 sales 咧，佢哋一定會見到你就話：我中意你對鞋，我中意你件衫，即係嗰啲 sales 會走埋去講。係啦，咁呢啲係好低級嘅 sales 嘅一個 skill 嚟嘅，就係先讚美，佢就諗住要先讚美，我就乜都唔理，我先讚咗先啦。但係其實唔係嘅，我去過啲更加高級啲嘅店咧，即係嗰啲名牌店咯，OK，好 high end 嗰啲咯，係好 high end 嗰啲咯。佢讚美咧係真係求想用我個招，佢唔係咁單純話呢件衫好靚，你個眼鏡好靚，佢會講得出靚喺邊，同你有乜嘢關係。呢個先係重點，你聽到覺得係啊，你會覺得你明明買嘅時候可能都唔係咁諗嘅，但係你覺得佢讚完之後係啦，點解佢買佢咧？就因為佢真係咁咯，佢眼鏡令到我覺得我好專業啊，件衫令到我好高大啊，明唔明啊？OK 明白。所以咧，即係讚美嗰嗰樣嘢係要同你個人有關，連呢一樣嘢而唔可以 apply 落另外一個人，另外一個人身上嘅，係啦，明白。即係譬如話，你如果讚我呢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讚落小林嗰度嘅。又或者你讚小林嘅一句説話咧，又唔可以 apply 落 Dr. Fun 度嘅。好似就嚟中你個陷阱啊嘛，冇啊，好驚啊！我唔會俾陷阱你踩嘅。你引緊佢個陷阱。冇，係啦，即係又或者你讚阿 Aubrey 嘅一句説話，又唔可以 apply 落翻去呢個小林同 Dr. Fun 身上啦，咁樣係咪？係啦，完全攞晒我啲閨蜜嗰啲名出嚟。好，咁呢個就係一個讚美藝術啦。讚美的確係會令到女士們咧會有感覺嘅，即係我講緊個感覺唔係就話一下子就中意咗你，但起碼會好舒服嘅一種，會想同你繼續傾落去嘅感覺。係啦。你認唔認同啊？即係你話晒都係一個雌性嘅人類。我會，我唔可以話你係一個女人仔啦。會認同嘅，即係但係我就冇諗到咁深度，因為唔係個個男士。係啊，而家我係出賣緊啲男人啊，話俾你聽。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咧，有好多男士咧冇你諗得咁深入嘅。其實如果咪教佢哋咯。係啦，所以我話俾你聽，如果咧假設呢個係 Dr. Fun 嘅諗法啫，OK， 個人從女性角度嘅諗法啫。如果一個男性願意去讚美，講一句説話去讚美，其實我都接受。你都收貨啦？我會收貨，咁你咪就易溝咯。簡單啲講。唔係，我收貨唔代表我容易上當，係啦，我收貨啫，因為我覺得佢已經擺咗個 effort 落去啊，我已經係你努力過啦，我覺得，因為唔係個個男性都咁識去讚人啊，因為我覺得係啦，感覺上我接觸嘅男性好少去咁樣去讚人啦，所以咧，如果你願意去講一句説話咧，我諗其實我都加1分先，係啦，如果你做到阿琪咁樣，係如果你做到阿琪講嗰樣咧，加2分，係啦，嗰啲咁樣咯，係啊，即係 above and beyond 咯，你教嗰種方法。如果你願意簡單地去讚我一句説話咧，就1分嗰啲咁樣咯。嗱咁樣啦，我哋可以縮窄範圍少少講，因為咧喺東方人嘅世界咧，就真係女追男咧就隔層紗。即係女士追男士啊，係咪？男追女咧，的確係會比較複雜啲嘅。係咪隔層山咧？我又覺得而家已經唔係山㗎啦，近翻少少嘅，但係都係會比女追男咧係會難度高少少嘅。咁咧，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哋可以 focus 翻喺即係男追女呢件事上面，因為本身就難度高啲啦。上一集我哋講咗啦，就算喺呢個 dating apps 嘅數據分析都係啦，女士用嘅用戶少咗啦，男士用戶特別多啦，男士主動發信息又係90%啦，女士得個唔知唔記得幾多 percent 啊，8%定幾多啊，總之好少啦。所以咧，男士去 approach 女士咧係需要花多啲心思嘅。好啦，話說回來啦，咁咧我又覺得咧，我又想問你啦，女士由頭先你俾分嘅時候咧，我突然間有樣嘢有個靈感，趴咗個心裏邊，由0到10分，嗱10分就真係叫做所謂我哋廣東話叫受溝啦，就即係心花怒放咁，心心眼嗰啲，哎呀呢個就係我想要嘅人啊，咁樣由0到10啦嚇，咁可能頭先一開始我介紹嘅嗰幾個方法去打開呢個渠道咧，亦都可能有1-2分啦，即係起碼入咗先啦。咁究竟去到10分嘅時候，女士係一種咩感覺令到佢哇 click 到咧？可唔可以捉到呢種感覺咧？即係乜嘢時刻你覺得呢個人真係可以試下 OK 得啊？有少少
心心眼喐到你，喐到你。等我諗下先。動心，正所謂由依釘動先。因為我就係有啲。我係有啲唔一樣嘅，同第二啲女仔，我唔知可唔可以代表所有女性去講。即係有冇數要計啊？有冇數要計？即係話睇但首先一開始就感覺先啦，同呢個人相處嘅感覺啦。之後就唔係講感覺嘅咯，可能就係有啲比較 material 嘅嘢咯。啊，對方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佢有啲咩嘢嘅背景啊、學歷啊、工作啊，呢啲一定係考量嘅。當然。頭先我哋一開始講嘅時候就唔好話將呢啲嘢放喺第一位。當然。但係喺中間或者後段咧，就一定會有呢啲嘢去考量㗎啦。係啦。都種埋，跟住就興趣啊、活動啊、等等呢啲嘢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可能就係個樣貌啦、個 package 啦，或者佢身形啦，係啦，或者係有啲五官有邊樣嘢突然間係 catch 到你嘅，都會喺 first 嗰個 stage 就會發生啦。跟住個一開始傾偈嘅嗰種感覺咧，可能就係第二個 stage 啦。第三個 stage 就開始會傾啲比較深入啲嘅話題啦，咁樣咯。係，我諗咧，我係感覺。加埋佢同我講嘢嘅話題，因為咧我係一個咧，即係譬如話我試過即係同好多男性去傾偈啦，有啲男性咧係專係齋講佢哋自己中意嘅嘢，我覺得佢哋唔會 care 你嗰邊，佢唔會 care 我中意啲乜嘢咯，咁佢就齋講佢哋自己嘅嘢，跟住之後其實好快㗎咋。只要你俾5分鐘我咧，我就會知道我同你有冇 feel 噶啦。咁係個話題咯。咁即係所以我想話咧，講嘢但係點樣開場白，同埋之後再講啲咩，我覺得係好重要嘅。我咧有好多時咧，有啲同事啦，即係喺公司嘅時候咧，佢哋會問我啊，呢個人好唔好啊？嗰個人好唔好啊？嗰啲咁樣問我咧，咁我就會同佢哋講一個呢個唔得。咁我啲同事就話點解啊？咁佢就話。我話，因為我同佢講嘢，佢冇深度啊，講啲嘢，即係就算佢有一啲嘢係佢同我講係一啲啱我講嘅話題都好啦，好片面、好表面啊，即係冇一啲我哋英文就話冇 element 喺裏邊啊，即係冇啲元素喺裏邊啊，就係講冇營養咯，係咯，即係得嗰少少片面嘅嘢，你係即係唔識吹水咯，不如咁講係咪？譬如話我話當我中意 golf 啦，哎呀，我成日中意睇 Tiger Woods 㗎。講完冇嘢講，咁我就冇啦。係啦，嗱，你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 example，我哋可以就討論一下啦。係啦，當你同一個異性傾偈嘅時候，當對方提出一個你完全冇接觸過嘅領域嘅嘢，而對方係比較 into 嘅嘢，即係比較有興趣或者係做開嘅嘢，你應該點樣去回應呢？你應該點樣去？我唔識，佢識。係啦。Okay. 當佢提出我即係咯，就好似頭先你嘅 example 咁啊嘛，話你係打 golf 啊，好叻啊咁啊，係嘛？港隊啊咁啊，攞好多獎啊。係啦，即係我寧願咧，對方咧去同我講啊，未試過打喎，係點㗎嗰啲咁樣。喂，不如有時間去試下係咯，即係我又未玩過，即係我寧願佢咁樣同我講，我寧願佢老實話俾我聽佢唔識，好過佢想吹，但係佢又冇嘢去吹嗰種感覺咯。係你明唔明我想講？呢個係其中一個一個正確嘅答案，就係唔好去捏造或者係夾硬，唔好誇大，係唔好誇大，唔好誇張咁樣咯。係啦，唔識就講唔識，但係你講唔識咧，都有一個嘅藝術嘅，即係有個藝術嘅意思就係話有個方法，有個技巧性，令到對方會再講多啲對方嘅嘢啦咁咯。咁譬如我嘅建議咧就係，如果你唔識嗰樣嘢咧，你可以問對方，而唔係點講啊？唔係維基百科式咁樣問對方，即係譬如我唔識 golf 嘅，咁就話 golf 是什麼？係點樣玩㗎？點打㗎？咁樣你可以問得比較點講咧？係關心對方嘅。係啊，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啊，我未試過喎，係點㗎？嗰啲咁樣，即係你問下，你想等對方講一啲嘢俾你聽。啊，你幾多歲開始玩㗎？嗰啲咁樣咧，點解你會接觸到嘅？咁即係呢啲咧，咁等對方可以講啲資料俾你聽咯。呢個係 option one，即係你可以咁樣問啦。但係咁樣問有一個嘅可能性，就係話對方即係譬如好似你咁，你係專業啦，打 golf 啦 ，OK。你會有一種唔係你啊，即係可能有一種類似你咁嘅呢個角色嘅人咧，會覺得我係呢方面嘅專業㗎，即係你明唔明啊？你問呢啲問題太即係小學雞，我唔即係會覺得我好似好懶得去花呢個時間去由第一班去教你咁種感覺，即係我覺得會係咁，即係呢個係要小心嘅，唔係話唔 work，係話你要小心用呢一招。咁你會點用啊？我會問佢感覺多啲。
例如咧？例如話你係打 golf 嘅，我係完全唔識嘅。我會想問你打 golf 嘅時候咧，你係咪需要好 focus 㗎？你平時會做啲咩令到你好 focus 㗎？你一來又係問緊你嘅專業，問緊你嘅感覺；二來問你，我係問你打 golf 每一次揮桿嘅時候係咪需要好 focus 㗎？你平時點樣 keep 住你嘅 focus？呢個係有兩個問題喺裏邊嘅。第一個問題，我係問緊你嘅專業嘅，但係我唔係問 golf 係點打㗎，要去邊度打㗎，幾多錢㗎？唔係問呢樣嘢喎。你可以答嗰啲，亦都可以唔使答。但我問你係咪要好 focus？即係話我已經揾到呢個件事嘅 main point 係乜嘢？你要好 focus 啊！咁你就會諗啦，即係你就會諗啊！你問我呢樣嘢，我就要即刻回想翻我打嘅時候嗰種感覺。咁你係咪翻咗個感覺嗰度啊？呢個第一個問問題嘅意思。我第二個問題嘅意思就係話，除咗呢樣嘢之外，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你去 keep 你嘅 focus 㗎？因為我知道你已經係專業運動員啊嘛，咁你冇可能你嘅 training 淨係得 golf 㗎，你一定有其他嘅 training 去配合㗎嘛。咁可能你就會答我有其他嘅運動啦，其他嘅興趣啦。你話我可能我都會中意有時打下機啊，即係打啲射擊嘅嘢或者乜都好啦，或者我都會打羽毛球㗎，都會 keep 我 focus 㗎咁樣。明啊？即係呢種方法你就可以連帶性咁樣一來四兩撥千斤，我又可以答到你問題，又可以跟住你個 flow 繼續下一個 topic。即係其呢一樣嘢係諗咗幾步棋㗎啦。係啊，即係我不失我雖然係我唔識你呢樣嘢，但係我唔係置身度外。你明唔明我點講？即係唔 care 你嗰啲嘢，完全唔係。係啦，我仲俾你繼續發揮落去。OK 好。即係到你講到其他 focus 嘅時候咧，我可能喺裏邊揾到啲我識嘅嘢啦。係啦，咁譬如話你打羽毛球，我係都有打羽毛球㗎咁樣，又唔好認叻咯，又唔好話我係少年咩隊啊，乜攞個咩獎咁上，我都有打過㗎咁樣，就開始去講呢樣嘢咯。OK，你就揾到個即係 common 嘅一啲興趣啦，呢個係個 example 啫，OK？係啦，係 OK，係啦，咁所以咧，你問我中意即係點樣去到邊度先至有興趣咧？我就係需要一個人同我講嘢，我哋係有共同話題，我亦都覺得你講嘢有深度，咁我先至會係咯，我先至會有興趣想繼續認識你，想OK 可以試下咁樣咯。咁男仔講嘢點樣為之有深度咧？我俾一個 example 嚟，呢個完全係 Q 咗我個興趣啊！咁我記得咧嗰陣時，我啱啱一返工啦，即係其實我唔係諗住識嗰個人嘅，其實係咁啦。嗱個 situation 係咁，我啱啱開始返我而家嗰份工啦，然之後咧我當時咧我就知道返呢份工嗰陣時咧，我冇機會睇世界盃，而當時係打緊呢個世界盃嘅，仲要係就快打到決賽添。咁點知咧我就見到有啲警察啦，咁就睇緊呢個電視喺世界盃，即係播緊喺個大電視度。咁我就咦，點解會有電視睇咁好嘅嗰啲咁樣？咁但係我又啱啱返工，我唔想即係唔做嘢啊嗰啲咁樣啦，俾我老細知道係咪？咁我就企咗喺後邊咁睇咗5分鐘啦。咁就開始同個警察傾偈啦。咁我就話咦幾好喎，有個有得睇世界盃嗰啲咁樣。佢話係啊，我中意睇我哋好中意睇嘅點嗰啲咁樣啦。佢話你都中意你中意踢波㗎？你中意你中意足球㗎？我話係啊，但係我老豆即係話唔俾我踢波啦，即係驚我踢到嗰個腳腕粗曬，係啦嗰個腳正所謂夾走腳瓜倆係啦，嗰啲腳瓜啷好粗咁樣唔俾我踢咯。咁跟住佢就無啦啦同我講咯，佢話你知唔知咧？啲女人咧好容易俾人呃㗎，點開始同我講女人點樣俾人呃喎。但係我喺度諗下，講緊足球喎，無啦啦做咩同我講女人俾人呃啊？跟住我完全咧係多謝你俾我同你睇咗5分鐘電視啊。OK，咁我就走咗啦。完全係 Q 咗個 mood，Q 咗個 example，即係我喺度諗。你話啲女人好容易俾人呃，即係你意思話我容易俾人呃啦，係咪啊？即係我女人嚟噶嘛，係咪先？咁我就覺得呢一個講嘢冇深度咯，係呢個係一個 example 咯。應該話個方向錯咗咯，呢個係。係啊。我覺得男人即係所謂叫做有深度咧，係好抽象嘅呢樣嘢。有冇深度係女人嘅種感覺嚟嘅，所以咧係冇一個標準嘅。所以各位男士啊，千祈唔好緊張話，我死啦！我講嘢有冇深度咧？係唔係咁樣度嘅？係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頭先我俾嗰個 example 嚟咧，嗰個男人啦嚇，佢就係講咗一啲嘢好負面。
然之後好似去批評喺度 judgment，即係批評緊一啲女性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就覺得，哎呀乜你咁嘅？你咁快就已經對女性作出批評嗰啲咁我遲啲仲點樣同你傾偈啊？你咪作出更加多嘅批評係咪先？咁所以我就完全係，唉算啦呢個，連朋友都唔使做咯嗰啲咁樣。所以我覺得男士們咧喺表達自己嘅時候咧，千祈唔好過於即係一次過將啲書包掉晒出嚟，即係唔係話有深度意思，唔代表你要將所有知識掉晒出嚟，即係唔好覺得你唔好一下子就要將你要對方覺得你係學識淵博啊，你識好多嘢啊，乜嘢都識啊。因為當你正所謂懶叻，我哋叫做懶叻啦嚇。當你好懶叻嘅時候咧，佢就會變咗一個對方嘅侮辱。批判就好似頭先你講個例子啦，佢就懶叻咯，佢話哎呀，即係好多人俾人呃嘅，好多女士俾人呃嘅，OK，咁可能呢句説話換轉係另外一個 topic 咧，係好合理嘅，或者係好正常嘅，OK，但係當你同一個異性傾偈嘅時候咧，咁樣傾嘅話就會好容易令對方會有種好不安嘅感覺咯，同埋就算你將好多你所謂你識嘅嘢拋晒出嚟咧，而對方唔識咧，對方係冇可能係一個咁短嘅 conversation 或者一個即係打緊字嘅 conversation 去吸收你嘅知識嘅，佢亦都冇可能係從你嘅知識裏邊會覺得你好 charming 嘅，因為佢冇諗過佢要揾嘅係一個博士，佢冇諗過佢要揾個學者噶嘛，除非佢真係咁啦，咁另當別論啦。但係如果係普通人嘅話，你點講？如果你好專業，你表現到你嘅專業就得噶啦，你唔需要你覺得你好似乜嘢都識嘅，乜都講晒出嚟，乜都識嘅。咪係咯，即係總之你喺嗰一刻。唔好認叻，唔好好似批評緊對方嗰啲，即係人哋開始同你傾緊偈嗰啲咁樣，你又唔開始咁快去批評人哋，係啦，咁你就即係俾到人哋嘅感覺係覺得你舒服嘅，咁樣咧呢個 conversation 就會繼續可以繼續落去啦，繼續去傾落去啦，有偈傾，如果唔係咧就冇偈傾噶啦。跟住落去咧，下一步啦就唔可以心急啦。即係男士們啊，傾偈就唔好心急，千祈唔好急住要有下一個 step。係啦，唔使咁短時間裏邊下 step 嘅。冇錯，慢慢認識下對方先。認識下對方，慢慢去摸下先，好似人哋咧跳 cha-cha 嗰啲咁樣咧，你行前兩步，我退後兩步，跟住我後前翻兩步嗰啲咁樣，係啦，有少少拉鋸性嗰啲咁樣，我覺得。同埋就要有少少點講啊？每日啱啱開始傾嘅時候，就唔使每日係咁追住傾嘅，即係傾一陣咁樣，可能第二日再傾過都 OK 嘅。係啦，就唔需要即係 check 住 time 呢個鐘頭做緊啲乜嘢，即係唔需要咁樣 check 住傾嘅。係啦，除非真係好好傾啦，即係對方好接受，咁都 OK 啦。OK，傾通宵都有嘅。OK，我明嘅。係啦，咁但係就唔需要急嘅，即係傾一傾，可能第二日再傾一傾。等對方有印象、認識你就得噶啦。係啦，同埋我覺得咧，有時咧唔好秒回對方。即係你 message 咗一樣嘢之後咧，你睇完之後諗一諗先，諗一諗點樣答佢。因為有時回答都係一個藝術嚟嘅。係啦，個 timing 係啦，回答 timing 係一個藝術啦，即係唔好即刻秒回啦。如果唔係咧，人哋就會覺得哎呀，你做乜咁心急、咁後擒咁樣嘅一個感覺咋？咁我覺得係嗱，你回咧，你可以等一等，唔好咁急，諗清楚個答案之後，你先至覆佢。同時間你答佢啦，你都係要諗翻我哋頭先講過嘅嘢，唔需要拋得太多書包。只要講翻即係你係即係做你嘅專業啦，利用你嘅專業，加翻你少少個人嘅風格落去答翻對方咧，咁其實我覺得 OK 嘅。OK，譬如等我諗下先，有啲乜嘢係一個好嘅答案咧？譬如話人哋問你你中唔中意睇書啊？嗰啲咁樣，中意睇咩類型嘅書啊？嗰啲咁樣啦，咁我就會話，我其實中意睇恐怖小説啦，好似頭先講，點解中意睇恐怖小説啊？唔知啦，我覺得好懸疑啊，好似有啲嘢我成日都覺得咧，即係好似會想追落去繼續睇啊。但係另外嗰啲小説咧，唔會俾到呢種感覺我嘅嗰啲咁樣。咁你咧，即係倒翻轉頭問翻對方，咁你咧，你中意睇咩啊？嗰啲咁樣。好似打 tennis 咁咯，係咯，回翻波俾佢。係啦。好似拋翻個波俾佢嗰啲咁樣，咁但係記住回答嘅過程咧，就等一等，唔好咁心急，係啦。如果唔係秒回咧，人哋就覺得，咦，做乜咁心急、咁後擒咁樣嘅咧？係啦。我當然都係呢一個手法咧，係一個點講係好 general 嘅。咁但係如果對方係真係同你傾緊一啲好緊張嘅嘢，或者係大家好心急想完成一個 topic 嘅話咧，快回都係啱嘅。係。但係如果有時你係只係一開始由拉鋸中嘅咧時候咧，就唔需要太快嘅。係咯，拉鋸嗰陣時唔使咁快。但係亦都唔能夠即係
需要秒回，但係亦都唔可以輪回嘅。當然，輪回就係好耐先回啦，個零鐘嗰啲啊，可能1-2日嗰啲啦都有。嗰啲就太耐啦，嗰啲完全係冇晒興趣㗎啦。你會，我覺得你唔使秒回，但係你可能15分鐘、20分鐘回一個，咁其實我覺得都正常 timing 啊。同埋要識得，如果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咧，要識停嘅。即係譬如你傾到咁上下咧。你覺得就算你已經覺得 feel 對方都好啱 channel 可以傾落去，唔好一次過用晒你啲子彈。我覺得啊，即係你開始傾嘅時候都要停一停，即係嗰一日要停，要話我再聽日再 catch up 你啦。因為今日我有啲我要瞓啦，或者我有其他嘢要有啲工作要去做埋啦。我聽日會再 catch up 你嘅 good night，即係一定要有個 end 喺度，即係完咗佢一開始嘅時候，即係咁咯。咁樣會舒服㗎，會令對方舒服㗎。係啦，同埋你話俾佢聽 good night，起碼等對方唔好繼續等你個 message 㗎嘛，係啦，同埋有一種舒服嘅感覺就係令對方會保持嗰種好奇性。如果對方對你有興趣啊，如果冇就算啦，另當別論啦。當然啦，係啦。如果對方對你即係好 wonder 你，即係會覺得你有興趣嘅話咧，佢會第二日會繼續同你好樂意會繼續同你傾偈咯。當然啦，可能佢仲要會自動去發送上門，自動發信息俾你，成講 good morning 添，唔出奇㗎，即係女士就可能已經行近咗4、5、6步㗎啦。係噃，係咯。好啦，咁啊傾到咁上下啦，咁啊下一步就要開始點樣 approach 去 next step 咯，即係譬如可能約見面㗎咯。轉頭翻嚟講啊嘛。好。咁啊講到頭先嘅一啲網上面嘅聊天嘅技巧啦，或者方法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即係咁可能咁傾到咁上下啦，大家開始覺得都有啲感覺咯，咁點樣可以即刻約咧？開始有啲感覺啊？約呢個 first date 咧？我覺得男士做主動會好啲嘅，係咪啊？係啦，因為我點講咧？經驗話俾你聽。經驗話俾我聽，男士做主動咧，應該有機多過女，應該點講咧？女士做主動嘅話咧，就應該一定會出到嚟嘅。係。咁但係咧，個女士自己本身會唔會話加分呢一樣嘢咧？咁我就有啲保留，係啦。但係如果男士主動咧，而個女仔係願意出嚟嘅話咧，我諗個女仔係會加個男士分嘅。我想問下你咧，呢方面可能你有經驗會比較多啲嘅，就係洋人咧。同我哋東方人呢，嗰個男女追對方嘅嗰個距離係咪相對會短啲嘅？即係譬如話，我哋成日頭先啱啱講噶嘛，男追女就隔重山啊嘛，女追男就隔重紗啊嘛。係，我知道洋人都係咁嘅，不過呢係咪近好多啊？即係冇話我哋覺得爭咁遠啊。即係我意思係洋人當中女追男係咪都好相對係比較普遍過東方人咧？係咯，其實好普遍嘅，係啦。我諗女仔主動出擊咧，可能係咯多過都算多啊，多過男仔咯，係啦。又未去到多過男仔。可以，因為咧，我曾經有啲男仔 friend 話俾我聽，佢哋用呢個 dating app 咧，係佢哋話呢個女仔又約我，即係又有女仔約我出去啦，即係佢哋會講嘅。係。咁我聽到就成日就咁有時或者佢係懶咩啫，懶多人。可能係咁而呢個 reality 啦，即係現實當中，你覺得女追男喺洋人世界裏邊都係算係比較普遍，係咪咩意思啊？應該係咁講，算係普遍咯，算係普遍。即係唔會覺得話，哎呀，真係蝕底啦！即係我走去追東方人嘅想法嚟嘅。呢個就我想澄清一樣嘢 ，clear 一樣嘢啦，係啦。係呢個係啱。好啦，咁啊講下點樣去做一個第一次約會嘅一個 conversation， 應該講啲乜嘢？即係點樣開始話？我哋約啦咁啊！我而家喺度諗翻之前啲人點樣約我嘅。英文好似就即係洋人就好似簡單好多嘅，即係我哋不如即係 grab 個 coffee 啊，即係嗰啲咧係咪？即係簡單啲咯，容易好多嘅。通常咧，即係 pick up a line 好容易。啲人問我咯，有冇時間去食個 lunch 啊？有冇時間去落飲即係 grab 個 coffee 咯，最簡單咯。係咯。又或者你之前咪講過話好想去呢個地方嘅，喂，不如一齊去睇下，好耐冇去過啦，嗰啲咁樣咧。好易約啊！我感覺即係洋人係易約好多。感覺上係咯，好 casual 嘅可以係咯。咁唔知道是打不時係咪仲係一個約會第一次 first dating 嘅聖地咧？仲算唔算係？吓，唔係嘛？Starbucks 即係類似，即係你有時可能就係一個 mini date 啫嘛，即係唔係話真係好formal啊！我哋要着濕晒啊，去個咩地方咁啊？冇人約過我去 Starbucks。係。
點？起碼都要睇叫做咩？叫睇一睇版先啊嘛。睇一睇版，係而家。如果你一開始就已經咁大壇嘢，叫發覺出嚟，我唔完全咩產品咩與説明不符咁，你咪哇？OK 嗱，呢個咧嗱係我因為我冇呢個dating app 嘅經驗啦，所以我就冇試過約喺沙巴嘅。真人經驗啦。係啦，咁樣咧嗱，其實我可以分享下我啲朋友話俾我聽嘅嘢嘅。咁佢就曾經有一個人啦，咁佢係男仔嚟嘅，咁佢就同我講話約咗呢個女仔去 dating 喺呢個 dating app 嗰度咁樣。咁我就問佢你哋做咩啊會咁樣？咁佢就話去睇一個嗰啲叫做嗰啲 rodeo show 啊，當時就係嗰啲馬術比賽嗰啲咁樣 show 啦。咁我就話佢話咁特別啊，係啊，即係好咁偏啊，好奇怪咯嚇。咁我話咁 OK，咁你去接佢啊？即係我淨問得好清楚啦。我話咁你去接佢啊，定係點啊？佢話梗唔係啦，我哋自己揸去嗰度，喺嗰度見㗎咋。咁我就話嚇咁 casual 嘅，咁我問佢，我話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咁你哋會唔會一齊食飯啊？定係會點㗎？佢話唔啱 feel 咪去食飯咯，唔啱 feel 咪睇完就算咯，嗰啲咁樣。就掹咯，大家。係即係就掹咁樣咯。咁我話嚇咁兒戲嘅個 first day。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OK 咁張飛係點啊？夾份賣啊？即係你俾翻錢嗰啲話，咁唔係啦，佢賣俾我。個女仔買埋飛俾佢嗰啲咁樣，咁跟住我就咁奇怪嘅，點解呢？即係嗰個感覺上，咁 OK 咁佢就話 weekend 去做呢一樣嘢啦。咁好啦，過咗 weekend 咁我問佢咯，喂咁點啊？即係 follow up 翻嚟。咁佢點啊？佢就話冇啊，睇完個 radio show 我就走咗啦。就唔啱。係咁我話點解嘅？佢話佢真人同張相好貨不對版嘅嗰啲咁樣。咁我話吓，咁你有冇俾翻錢人哋即係嗰個張飛啊？佢話使乜啫？佢約我嘅嗰啲咁。我話哇，乜你咁嘅啲人？即係我喺度諗話你都幾冇品下喎！即係個男仔個感覺上。咁跟住之後佢話佢仲想我同佢喺架車度咩添啊咁樣。咁跟住我話咁係點啊？即係個樣唔得定係點？佢話個樣同個身形都唔得咯。即係佢同我講。咁跟住之後我就話你都即係點講咧？佢講到好負面嗰啲咁樣咯。咁我就覺得呢個男仔冇乜品嗰啲咁樣。即係就算真人識佢，我都覺得佢唔係咁得嗰啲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即係呢一個就係佢其中一個話俾我聽嘅經驗啦，咁我又有另外一個男仔喎，咁我話俾你聽，咁呢一個就我感覺上就咁齋聽啦，就有啲品嘅，咁佢就話佢約過好多個呢個網上認識嘅女仔出嚟啦，咁佢話通常咧，佢話約出嚟咧，佢會負責，佢乜嘢都會俾晒錢嘅，即係個男仔負責俾晒錢，因為佢覺得有禮貌啲，OK，咁佢係會譬如話約嗰個女仔出嚟，通常咧係佢。約個女仔去一個吧嗰度，一個酒吧，嗰個酒吧咧係有得篤台波嘅，咁亦都有好多嗰啲桌上遊戲可以俾佢哋玩嘅，咁佢就約咗佢出嚟啦，然之後就喺嗰度見面，咁佢就話點解要約嗰個地方咧？佢話佢研究過啦。使費唔會太多，咁唔知啱唔啱貨，啱啱對唔對版噶嘛？係啦，佢就去嗰個地方，咁就睇下同佢玩啊，同佢傾偈嘅過程啊，即係飲嘢嘅過程，相處係有啲乜嘢，有啲乜嘢感覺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就話通常唔好貴嘅啫，通常應該40零蚊嗰啲咁樣應該有找噶啦嗰啲咁樣。咁佢就話 OK，如果啱嘅話咧，咁啊睇下有冇下文咯，睇下去邊度再食個嘢啊啲咁樣咯。如果唔啱嘅咧，喺嗰度就 say bye bye 嘅，咁樣即係起碼個男仔會有啲品去俾，即係負責佢俾翻錢嗰啲咁樣咯。所以你建唔建議啦？當然邊個俾錢同埋咩咧？呢個就即係關乎到即係點講男女平等呢件事嘅。有啲人真係覺得我點解一定要男人俾錢啫？我都 OK 嘅，或者 AA 都得嘅咁樣。呢個就係另一個話題啦。OK，咁啊當然如果我站在男士嘅角度嚟講咧，我會 offer 呢件事咯。咁樣 anyways， 但個重點係咩？就係第一次約會嘅地點係好重要。所以我聽你講呢幾個例子咧，我都覺得真係有唔同嘅 approach 咧，有唔同嘅 location 可以選擇嘅。係啦。如果你哋喺呢個網上面已經係傾得好啱傾，成日都傾嘅，好多偈可以傾嘅，咁我就唔建議你第一次嘅 dating 係約一啲好靜嘅地方。咁坐低傾同埋你喺網上傾可能都係差唔多嘅，即係都係傾，可能你分鐘都係抄翻網上啲嘢傾，仲反而會暴露咗如果你嘅説話能力冇你打字能力咁好，我都覺得呢個缺點。所以你就可以考慮啲咩？就係頭先你講嗰啲嘅，可能有少少互動性嘅，即係你可能係
我又唔係太建議睇戲，因為睇戲冇交流嘅。係啊，就係咯。你睇我睇。同埋另外一樣嘢，如果你真係要約喺酒吧嗰度嘅咧，我建議你嗰個酒吧咧一定唔可以播大聲嘅音樂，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啊，好驚去酒吧咧同人哋去傾偈嘅，因為要嗌㗎，喺個耳邊嗰度嗌咧，同埋我把聲係啊，我第一次見你啫，你好高啊！我把聲又唔係夠大咯，係咯，跟住又好嘈咯，喺度諗點傾偈？點解啲人可以喺酒吧度傾偈？係啊，我係心理學博士嚟㗎。係啊，我想話嗰晚傾完偈之後咧，我第二日把聲冇㗎啦。我想講係啊，咁所以我建議千祈唔好揾啲非常之播大聲音樂嘅地方去第一次 dating。我就建議大家去 jazz bar 啦 ，jazz bar 嘅音樂可能會比較慢少少嘅，輕鬆啲，跟住有嘢飲係啦，可以傾下偈嗰啲咁樣。同埋我都幾欣賞頭先你講嗰個例子，有少少活動可以玩嘅，篤下波啊，玩啲小遊戲咁都 OK 嘅。係啊，咁你可以睇下對方玩遊戲嘅性格咧，即係會唔會輸打贏要啊？嗰啲啦，係啦，即係會突然間變到非常之 competitive 啊，有冇品啊嗰啲咁樣啦，係啦。即係如果中國人嘅話，就最好就打鋪牌啦，打麻雀啦，係啊，二人麻雀。人咩牌品好人品好啊嘛。啊，係喎，就都幾得意嘅，即係 first date 呢件事都係即係選擇咩 location，做啲咩 activities 咧，都係應該非常之考究嘅，要好多考究添，諗清楚嘅。係啊，咁同埋咧，可能譬如話，如果你真係好多嘢傾嘅，不如 instead of 去酒吧傾，不如約出嚟食個 lunch 啊，都得噶嘛，係咯。我記得有一次咧，有一個 ex 啦，佢第一次約我出嚟咧，佢就係揀咗一間意大利餐廳，咁樣咧就同我食咗個 lunch，然之後咧佢 order 啲咩嘢食咧，佢揀餐廳嘅佢揀餐廳啦，當然。我睇到嗰間餐廳嗰個環境啦，佢 order 啲乜嘢咧，我都非常之有研究啦。然之後我亦都係加咗佢份嘅，因為佢間餐廳唔係話十分之 casual 啊，都比較即係靚啲嘅一間餐廳，但係當然唔係太貴啦。咁跟住佢 order 咗兩樣嘢，一個咧就係沙律，一個意粉。咁我哋兩個都 share 嘅。咁起碼我覺得呢個人好，咁可以俾我試下唔同嘅嘢食，即係唔係話就係你叫你嗰碟，我叫我嗰碟，完全係冇交流嘅。咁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選擇嘅啫。OK，咁每個人有唔同自己嘅 preference 啦。係啦，咁當然有啲人就中意自己嗰碟嘢，你千祈唔好掂我嗰碟嘢，即係嗰啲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又可以加分，你可以諗下嘅，係啦。所以你可以睇下對方揀嘅 location 啦，揀餐廳嘅環境啦，做啲乜嘢啦，係啦，做啲乜嘢啦，同埋佢 order 嘅嘢食、order 嘅嘢飲啦，呢啲全部你都可以係去 consider 嘅。好，轉頭翻嚟就講下，好啦。真係出嚟見面啦，又要注意啲乜嘢咧？要咩打扮啊，或者係言語上面啊，等等等等呢啲嘢，我哋繼續再同大家即係建議一下點樣做啊嘛。好，繼續翻嚟之後，奇人幫繼續有多得分同埋阿琪。Hello， 好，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講關於呢個叫做咩？即係當一對男女同異性，應該話叫同異性約會，或者係同異性相處聊天，到而家約會啦。應該要做啲咩嘢咧？應該要做啲咩？點樣開場白？即係教你點樣溝仔溝女啊？係啊，簡單啲講，有冇 feel 啊？你要係講 feel 啊？啱啱 feel 咧？咁啊，上回講到咧，嗱，終於約出嚟啦！見到第一次嘅 first date 啦，第一次嘅約會啦。咁啊，我先講下個打扮上面，我哋要注意啲咩啦？係啦，男先啦定女先啦？女先啦，女先快啲。女先啊？一個字靚咁得係嘛？仙女下凡。唔係執得靚靚嗰啲咁樣啦。嗱，我就主張係斯文大方，我自己主張個原因就係你唔會想特登着到好 sexy 啊！啱啱第一個 first day 出嚟，即係露晒胸啊，點樣即係又露晒個 pat pat 啊嗰啲咧，你唔好着得太過 sexy，如果唔係咧，你會令到對方太多遐想，係啦，咁就冇。除非你係另一個目的啦。當然啦，就 OK 嘅。當然啦，即係你出嚟認識人咧，咁我覺得大家係為傾偈而傾偈啊嘛。咁你就即係我覺得着得斯文啲，咁啊令對方可以集中啲同你傾偈啦。你令到對方太多遐想，太過 distracted 咯，咁對方又未必可以即係好集中咁樣可以同你傾到偈咯。咁當然咧，打扮上面都要襯翻你哋去嘅嗰個 dating 嘅 location 嘅。譬如約咗你騎馬，你
冇理由着到高踭鞋、晚禮服咁樣去嘅。着高踭鞋嗰啲咁樣啦，係啦，就冇呢啲啦，嗰啲咁樣啦。咁係啦，咁跟住另外咧，我覺得女性咧，如果可以嘅就化啲淡妝，淡妝唔好太過濃妝豔抹，係啦。特別係更加如果你約人去行山咧，你千祈唔好化濃妝添，係咪？因為流汗咧，啲妝甩晒啦，嚇親人嘅。最好就化嗰啲而家好興嗰啲咩韓式自然妝咯，嗰啲就好似化都係冇化，但係又真係化咗咁咯。化咗我睇唔到嗰啲咯，係啊，唔多角嗰啲咯。係啦，如果化到嗰啲就好啦。OK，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可以咧噴翻少少香水，其實都係代表一種尊重人嘅感覺。咁但係香水咧，你揀亦都係好有研究嘅。咁就係唔好揀啲太過濃味啦，揀啲清新啲香味嘅會好啲。特別唔好太過攻擊性係咪？係咯，特別係第一次約人哋出嚟啊，唔好太過濃咯。最好我覺得第一次約會最好就帶啲帶花香嘅、清幽嘅，係啦，例如係嗰啲 jasmine。呢個係會比較，我覺得男士會比較覺得舒服接受啲，係啦，清新啲啦個感覺，係啦，唔好太過 aggressive 嘅味道，係啦，呢個好重要，所以化妝同埋香水呢一個係俾對方一個尊重嚟嘅，係啦。咁啊，另外男士亦都係俾個advice，即係我以男士身份去俾女士一啲嘅建議啦嚇，唔需要太隆重嘅飾物嘅，即係唔好攞晒啲家當出嚟嘅，啲什麼真咩鑽石鏈啊乜啊嗰啲唔需要嘅，其實男士真係唔係好 care 嘅。OK， 佢哋真係唔會 care， 男士係唔會太 care 女士嘅一啲飾物嘅貴重性嘅。OK， 除非佢本身係專業啦，係咯，即係佢本身係識呢啲牌子嘢啊，或者係呢啲名貴嘢啦，否則佢真係其實唔係好 care 啊。就算佢識都好咯，我覺得你唔需要彈晒，唔使 show 晒出嚟咯，少少已經 OK 噶咯，係咯，一條好簡單嘅可能頸鏈啊，跟住耳環啊，咁其實已經夠噶啦，係啦。即係呢啲簡單，即係頸鏈、耳環係要戴，但係揀咩邊款啊？我而家講緊係好簡單嘅款，係啦，就好簡單嘅款，一條幼幼嘅，係啦，就夠啦，一個鏈嘴咁樣，好簡單，唔好太閃嗰啲，係啦，係啦，唔好耳環亦都唔好戴得好浮誇嗰啲，成塊孔雀葉嗰啲咧。係啊，即係可能一粒圓形夠㗎啦，圓形可能或者一個 ring 就得㗎啦。係啦，珍珠鑽石一粒咁樣，其實就唔好太誇張，以簡單為主。係啦，記住咁呢一個咧就會等對方覺得望落去你個感覺啊，好舒服喎，見到你係啦，唔會話太過誇張喎，跟住同時間又覺得你可能斯文大方嗰啲。顏色方面咧，除咗自己嘅一啲preference 嘅顏色之外咧，我係唔會建議着太多好 contrast 嘅顏色嘅，即係譬如大紅、大黃、大紫、大藍，全部以 natural colour 為優先，或者 earth tone 都得嘅。係啦，咁樣會自然啲。點解咁做咧？就係第一，適合好多唔同嘅場地啦。第二咧，就係令對方 focus 翻你嘅五官。唔好淨係，如果你着件紅色嘅嗰啲連身裙啊，好有攻擊性啊嘛，紅色高踭鞋啊，男士會覺得好疲勞嘅，望到審美疲勞啊。審美疲勞 ，OK。係啊，同埋你會覺得好似冇咁舒服咯，係咪？係好刺眼啊！係都係嘅，係咯。隻眼會好唔舒服，佢係咁捽眼，可能同傾下偈，佢係咁捽眼流眼淚。係啊，我會覺得咧，你着大紅啊、大藍、大黃呢啲咧，你去 interview 咋？等人哋記得你。哦，睇咩 interview 啦？audition 就啱。工作 interview 係啊，都應該係啦。咁我覺得係啦，你等人記得你就係咁啦。但係如果你 first day，我就覺得冇咁適合咯。冇錯。係啦。OK。好啦，嗱，女士講完啦，咁啊講下男士啦。男士要着啲咩？搞啲咩好啊？男士啊，收翻個靚頭先。我覺得我男係即係一定要整齊，衣着要整齊，頭髮啊、鬍鬚啊，我覺得如果你如果你有鬚嘅咧，就收一收佢啦。咁如果你係選擇唔留鬚嘅，咁就即係刮乾淨個鬍鬚先啦。我覺得唔好有鬚根啊嚇，最好即係如果你真係選一係你又有鬚，一係就刮乾淨晒佢嗰啲咁樣啦。如果唔係你覺得你唔留翻少少鬚根咧，我會覺得咧係覺得好似唔係好整潔啊，個感覺上好似好有啲污糟喎，嗰啲咁樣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啲衫咧就唔好巢咪掹雞咁樣啦，係啦，即係直嘅燙下佢啦，燙下佢咧。就算你着件 T 恤都係啦，直㗎啦，唔好巢咪掹雞又好皺紋嗰啲咁樣啦。都幾着 T 恤 first day 好似有啲怪哦。Depends on 你咩場合啦，即係如果你個場合係適合着 T 恤嘅。
咁你就千祈唔好揾件炒咪炆雞喺嗰個櫃桶底咁樣炒翻出嚟嗰啲咧，咁就唔好咧，燙一燙佢啦都要係咪？咁其實我覺得啲衫褲鞋襪唔需要一定全部都名牌嘅，咁但係總之就要整潔為主，係啦。你襯得係令人望落又係舒服咯，要就 natural colour 又係嗰句啦 ，natural colour 啦，唔好太誇張。冇錯啦。咁另外咯，其實鞋咧係好重要嘅，特別係男士。OK， 其實女士都重要嘅，但係我諗男士特別重要啲咯。咁因為有好多人咧，第一眼咧去望人咧，即係你一嘢望埋去。其實除咗望你個樣之外，第二樣嘢就係望你對鞋㗎啦，係啦。咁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其實我話俾你聽，呢一個問題咧係已經疑惑咗我好耐，因為我第一次聽咧就係由我一個好耐喺學生時期嘅 supervisor， 即係佢都係一個心理醫生啦，話俾我聽鞋係好重要嘅時候咧，我已經開始疑惑，咦，點解鞋咁重要咧？跟住慢慢去研究先至知道啊，原來鞋係咁重要嘅。點解咧？鞋咧其實係一個社會地位嘅象徵，係啦。咁其實心理學咧有一個呢個叫做乜嘢？一個理論啊，叫做 thin slicing 啊。咁其實係乜嘢咧？咁其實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嘅大腦係會用好少嘅線索，然之後就好快咁樣去判斷你係一個咩人。OK， 譬如話可以知道你社會嘅地位啦，可以知道你識唔識照顧自己啦，可以知唔知道即係我應唔應該繼續同你去深交啦？我覺得你可唔可靠啦？呢啲嘢全部都可以好快速咁樣去睇到嘅。而鞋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大嘅線索，我係知道究竟你係你一個咩人。個原因係嗱，譬如話當你有個 roommate 阿琪，咁可能你個 roommate 同你個身形差唔多啦，係咪？但係咧，可能佢會話：喂，你嗰件西裝啦，可唔可以借嚟着住先啊？你俾我，喂，我今日約咗個女仔啊，借件西裝褸嚟着住先。咁可能你可以借件西裝褸俾佢，但係鞋咧話俾你聽好難借啊，因為可能你個 size 腳型啊，可能一個闊啲一個窄啲啊，你鞋係借唔到嘅其實。我同埋會臭咯。係啊，同埋我未聽過有人話：喂，借對鞋嚟着住咯，我未聽過呢樣嘢。除非姊妹兄弟又會嘅。我未聽過我啲 friend 會借都係咯，但係 anyways 即係衫就可以借啦，鞋我嘅意思就係好難去借。即係好有獨特性係咪想講？冇錯啦，咁所以你自己點樣去 take care 一對鞋咧，其實係好反映到你一個人嘅行為啊習慣嘅。譬如話，如果嗰日當你係我哋約去嗰個意大利餐廳度食嘢，咁可能你着得好簡單，你可能喺裏邊着件 T-shirt。着翻件西裝褸，下身係牛仔褲。有啲男士咪中意襯對波鞋嘅，然之後襯對皮鞋噶嘛。如果你係着波鞋嘅話，我就覺得你可能比較係活躍嘅，好健康、休閒、好 casual 嘅，係咪？我會覺得。但係如果你呢一套衫襯對皮鞋嘅，咁可能我就覺得你好重視個場合，你好注意呢啲細節，即係你真係成套襯晒靚咁一對皮鞋咁樣，即係好尊重個場合啦。咁譬如話你着對 boot 嗰啲咁樣啦。即係唔係皮鞋，即係高啲嗰啲皮鞋有對 boot，跟住有個踭嗰啲咧。咁可能你就我覺得你應該係一個好外向、好自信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呢啲係我自己嘅感覺啦嚇。當然可能第二啲有第二啲嘅人去解釋嘅感覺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對鞋，當你着對運動鞋，對運動鞋係白色，但係污糟邋遢嘅，咁代表啲乜嘢咧？可能你根本就唔注重外表，可能咧你求其踢一對鞋就走，係啦，又或者我會喺度諗，究竟你屋企係咪好亂嘅咧？你係咪唔執屋企嘅咧？唔執房嘅咧？呢度我想插一句啊，所有男士啊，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建議俾所有男士。如果你唔係一個愛清潔嘅人咧，我唔建議你買任何白色嘅波鞋嘅。講完，即係除非你真係會洗鞋啊，會抹啦。如果唔係話，你真係冇意義嘅買白色波鞋，因為好快就污糟。係會變灰色。係，跟住好快就會變黑色。唔知咩色，總之污糟啦。係啦，總之咧，你如果第一次約會咧，約人你出嚟着對一對污糟嘅白色鞋出嚟咧，完全大家就會知道你個人究竟係污糟啊，定係整齊啊，定係點樣噶啦？你會 show 晒出嚟俾人哋睇噶啦。咁同埋咧鞋咧，即係我頭先講咗咁多嘢啦，睇到好多細節位噶嘛，你會唔會 take care 人哋係人哋一眼望上去就會知道㗎啦嘛？咁同埋頭先我講咯，咁我睇到你嘅 mix and match，你嘅配搭，你已經話到俾我聽，究竟你個人係點樣啦？譬如話你個生活係咪有秩序咧？我又可以睇到咯。你對鞋乾唔乾淨係咪？你係咪好 discipline 好自律嘅咧？你對鞋乾唔乾淨我又睇到咯。咁你會唔會你係會唔會好對自己嘅打扮好有品味咧？
你襯皮鞋，你襯波鞋，我又可以睇到咯喎，係咪？咁你會唔會尊重嗰個場合咧？你着咩鞋，我又會睇到咯喎，係咪？其實你睇下睇到幾多嘢出嚟，其實睇到淨係齋睇對鞋。所以我哋而家講緊呢一段嘢咧，除咗係即係俾一啲男士嘅建議之外咧，其實亦都同時俾緊女士嘅建議。如果你想去點樣去觀察一個男士，即係第一次嘅 dating 又好，第一次約會都好啦，你真係可以望對方嘅鞋，去作出呢啲咁樣嘅少少嘅分析啦。其實男女都得嘅，其實係咯，講真。咁但係即係女士，如果佢着涼鞋，女士嗰啲好咩㗎？好硬頸㗎。好硬頸啊！係啊，點樣硬頸？佢有時中意嗰對鞋就着嗰對鞋㗎咯。佢唔會諗咁多心思㗎。都係嘅，都係嘅。女士係冇咁多心理戰嘅。都係嘅，但係女士如果佢對白色波鞋都變黑色，咁你都知佢係會唔會 take care 啲人啦？係咪先？咁但係女士好少 first date 會着白色波鞋㗎嘛。除非真係去做一啲運動嘅嘢啦，都係嘅，我都未試過白色波鞋 first day 係啱嘅，啱嘅。OK， 好，咁另外咯，我哋由心理學角度去講下咯。咁其實心理學咧有一個理論咧就叫做 attraction psychology，咁就係即係交配策略啦。我哋叫做咁喺嗱，又係講翻頭先嗰啲咁啦。第一次見你，我睇你對鞋，我已經有好多 idea，究竟知道你係一個咩人啦。同時間我亦都知道你究竟你注唔注重你自己嘅健康咧？你識唔識去照顧我咧？係咪先？點解我諗到咁多嘢？我俾個 example 你。如果你對白色波鞋 keep 得好乾淨嘅，即係證明你可能會成日都會洗鞋，好注重清潔嘅。咁你可能即都好注重健康，咁亦都好可能代表你好識照顧我，係咪？咁所以呢啲嘢全部都會有影響嘅喎。係咪？咁所以咧，嗱，記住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係重要過你呢個，係重要過你啲衫啊、你啲褲啊嗰啲咁樣㗎。你知唔知東西文化都有關於鞋嘅？係啊，即係嗱，我哋東方人咧，鞋就代表地位啦、品味啦、尊唔尊重個場合啦。喺呢個美國嘅社會裏邊咧，鞋咧係代表社會係生活風格嚟㗎。你一個 outdoor 嘅人啦，定係一個 casual 嘅人啦，定係一個藝術型嘅人啦，全部都睇到㗎噃。好，咁啊，少少嘅分享啦，咁就大家可以帶一啲嘅 tips 啊，即係當你哋約會嘅時候咧，可以注重啲咩？估唔到係鞋啊！冇。好，心理曬講你知嘅環節，心理曬講你知。好，博士啊，好，今日想分享啲咩啊？今日咧其實頭先又賣咗少少關子㗎啦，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thin slicing 啊，其實係一個心理學嘅用語啦。咁其實咧頭先我就講鞋啦，係咪？咁其實鞋咧就係 thin slicing 嘅其中一種。咁其實 thin slicing 係咩意思咧？佢就係指一個人咧喺極短嘅時間，可能幾廿秒到一兩分鐘之內咧，咁佢就可以憑少量嘅資訊就可以好快咁樣做一個判斷，知道咧應唔應該繼續同你相處啦，應唔應該繼續同你去溝通啦，嗰啲咁樣啦。英文咧有句説話叫做 30 seconds elevator speech，即係話當你行入個電梯裏邊30秒之內，你如果真係要同人哋去溝通，等人哋去認識你，你應該講啲咩好呢？係啦，咁呢一個就係點樣可以去幫自己建立一個好嘅印象啦，而快速令人哋知道你係一個咩人，值唔值得再繼續去同你相處。其實呢一個咧係非常之有深度嘅一個社交認知嘅一個溝通方式嚟嘅，係啦，認識對方咧亦都可以，係咪？咁好啦，咁其實 thin slicing 我哋講下先啦，其實咧就係個大腦啦，喺極短嘅時間咧就係睇晒，即係一嘢掃埋去，見到你掃描咗之後，再加埋你講嘅嘢，然之後我就即刻喺個腦裏邊好似部電腦咁樣整理，跟住之後就覺得呢個人值得交朋友，呢個人唔值得交朋友嗰啲咁樣嘅感覺咯。咁所以咧，我話俾你聽，優點同缺點咧，你個腦咧係會將你所有嘅資料整理完之後咧，然之後就會迅速話俾你聽，呢個人嘅優點係咩？呢個人嘅缺點係乜嘢咁樣咯。咁所以你就知道，應唔應該繼續落去啦咁樣咯。呢個就叫做 thin slicing 啦。咁呢個腦嘅即係叫做咩啊？即係假設咁樣嘅定論啦，對方嘅一個定論啦，通常係偏向好嗰邊多啲，定係偏向壞嗰邊多啲咧？通常係偏向應該中間，因為90秒啊嘛，係咪？咁但係通常都應該偏好少少嘅，多啲，即係會幻想對方好少少嘅，好少少嘅。可能因為通常都會俾個機會你嗰啲咁樣咯，係啦。但係有好多咧90秒就真係，我頭先咪講咗一個 example 例子俾你啦。咁就係同嗰個男嘅就睇世界盃啊嘛，咁我就俾咗5分鐘佢啦。咁其實所以呢一啲咧係完全有根據，咁就係我已經知道，完全同你冇
冇機會啊。如果冇計傾，係即係我俾咗5分鐘嘅機會佢兜唔翻轉頭，咁就算啦，冇計傾啦嗰啲咁樣，係啦，咁就由佢啦，嗰啲咁樣啦。咁好啦，咁我話俾你聽啦喎，90秒裏邊通常人哋最注意到啲係咩地方咧？咁頭先我就講咗鞋啦，係咪先？所以鞋係乜嘢啊？就係啲視覺嘅印象啦，你哋外表啦、細節啦，即係衣着啊嗰啲咁樣啦、髮型啊、面部表情啊呢啲由視覺嘅效果入去啦，係咪？好啦，我第二咯，咁就係你嘅 body language 啦，你嘅肢體語言啦，係啦，你點坐啦，你嘅眼神啦，你嘅你點樣企啦。你講嘢嗰陣時會唔會微笑啦？呢啲嘢全部都係會話俾人聽喎。你坐喺度會唔會翹埋對手啦？定係你兩隻手好舒服咁樣擺喺張台度，即係或者擺喺個身體兩邊，定係你雙手插袋？呢啲全部嘢都係有即係有根據嘅噃。同埋坐姿都好緊要嘅。係啊，即係你會唔會坐喺度寒晒背啊？定係坐直啊？即係就睇到你個人有冇自信㗎啦。坐直。同埋代表咗唔同嘅嘢嘅，你坐後又唔同啦，你 lean forward 向前咁樣傾咧又唔一樣啦。係啦，係啦，呢個陣間會教 lean forward 呢一樣嘢，我話俾你聽點樣，即係有啲乜嘢心理學元素喺裏邊啊。咁好啦，另外啦，你講嘢嘅語調啦，你講嘢嘅聲音啦，大細聲啦，完全都係會影響我哋對你嘅印象喎。好似我頭先講話喺個酒吧度播啲大音樂，喂，我到心理醫生。哇！呢啲真係好難去，就唔適合去考察對方嘅聲音啦。係啦，聽唔到嘅大佬，係難啊，簡直係聽唔到添。係同埋咧啲音樂咧搞到即係我自己本身咧，如果啲音樂太大聲嘅啦，我完全係 distract 咗，我完全係唔識講嘢嘅，完全我係齋俾啲音樂係聽到啲音樂，聽唔到自己講嘢咧，咁我又係瀨嘢嘅，講唔到嘢嘅。咁好啦，另外啦，一啲好細微嘅行為，譬如話你準唔準時啦。係啊，呢樣嘢又係喎。你第一次約你準唔準時？呢個我哋已經當咗係一定要準時㗎啦。我都冇提嗰樣嘢啦。你以為一定啦，唔係個個都識㗎。你以為基本啦，唔係我即係話我而家嘅準則啊，今日呢個節目嘅準則，如果連遲到都會發生嘅話，你就唔需要聽呢個節目㗎啦。我話俾你聽，冇意思嘅。你知唔知我真係寫低咗做 notes 嗰陣時，我真係寫低咗要準時啊，因為我話俾你聽係試過有人遲到㗎。係，我知道。係咯，咁所以呢一樣嘢就唔係我哋嘅聽眾嚟嘅。希望啦，所以我一定要 100% 話俾大家聽，千祈唔好遲到啊！係啊，因為我一定要守時啊，嗰啲咁樣啦。咁好啦。但係我想提一樣嘢就係，而家你講緊係男士嘛，女士遲到又如何咧？我覺得兩方面都唔應該遲到啊！即係以前咧，我哋咪睇，即係我細個啦，睇啲劇集咧，話女人遲到係必定嘅。係啊，好似好應該應份啊嘛。我覺得唔係㗎，我覺得唔得㗎。即係我覺得第一次約會你已經遲到咧，哇！咁遲啲點啊？係咯，我覺得你咁樣已經好唔尊重咯啲咁。但我係唔建議女士早到嘅。準時咯，總之就係咯，唔好早到咯，係咯，即係早5分鐘當然冇所謂啦。男士係應該要早到嘅，早5分鐘、10分鐘早到係好合理嘅，因為頭先我有睇即係抄少少講啦。咁頭先我哋有講過好多時，男士可能會係做一個安排嘅工作噶嘛，喺呢個 dating 方面啦。最重要邊個主動去約會，就邊個應該要做多啲嘅 planning 啦。OK，咁你 planning 嘅話，你冇可能遲到噶嘛。當然有好多嘢等你打點噶嘛，所以應該要做到嘅。當然啦，係啦。喂，你有冇睇過咧？以前嗰啲有啲戲咧，係特登早啲到，然之後唔行去即係側邊望下 approach 下，睇下個人咩樣。係啊，即係啱先對路就走啊嘛。係啊，嗰啲咁你有冇聽過？都有。我覺得嗰啲好慘啊！嗰啲咪就 ICQ 年代咯，或者啲冇得睇相嘅年代咯。係啊，但我覺得好鬼慘啊！如果你覺得哎呀唔啱傾咁樣，香港嗰時都係咁噶嘛，通常約地鐵站等啊嘛。係咯。係啊，咁咪離遠望咯。咁但係真係好慘喎！唔對路咪走咯，真係。咪好慘咯！邊個慘啊？喺度等嗰個咪慘。邊個慘都唔知啊！真係陰公，我真係覺得。我突然間諗翻起嗰啲，我覺得好慘啊！好 ，anyways， 好翻轉頭先。好，90秒係咪？係啊，90秒啊！咁好啦，另外啦，咁當你同緊對方去傾偈嘅時候咧，唔該記住，千祈唔好玩手機。呢個係好唔尊重，好唔禮貌。呢個唔係基本嘅咩？死啦！你以為係基本啦，梗係唔係啦？你知唔知好多人唔識呢一樣嘢㗎？我之前試過就係有啲 X 係咁樣咧，完全係對佢哋係即係失望啊！我係，但係成為咗啲 X 喎。
佢點樣可以成為到 X 咧？如果佢喺 dating 裏邊就做啲咁嘅嘢嘅話，就唔使搞啦，唔使嘥時間。不如咁講啦 ，dating first date 啊，講緊 dating 冇做啲咁嘅嘢，但係之後就發生咯，係啊，咁呢個係唔得㗎。即係我想講，即係最好啦，情侶之間啦，食緊飯或者約會緊，千祈唔好睇住個手機咯。如果唔係呢啲真係好唔尊重㗎，係啊，所以我都要一定要再三地去話俾大家聽，千祈唔好做啲。我哋今日集中講係 first date 啊，first date 呢個。唔使講 common sense 嚟嘅，唔需要玩手機，唔好遲到。我就係覺得呢啲唔係真係咁 common sense，我覺得有啲人都唔知㗎。如果你會犯呢啲低級錯誤嘅話，真係唔好聽我哋節目 ，OK？ 真係唔好聽。我冇口水，冇時間解釋呢啲嘢俾你聽。我真係太過擔心，因為有時候你咁嘅嘢唔講，你以為唔講就冇嗰啲咁樣咧。好啦，另外啦，頭先我咪話咧。坐姿你即係 lean forward 呢啲嘢咧，係啊，其實係有嘢可以講嘅。其實心理學裏邊咧有一個 theory 啦，我哋叫做 mirroring， 即係好似照鏡啊。OK， 如果對方咧講嘢俾你聽，講到興高采烈，跟住然之後開始慢慢向前身體去同你講呢一樣嘢嘅話咧，即係有興趣咯。即係呢個人係講得好有興趣。而如果你亦都對呢一個topic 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個身體可以微微傾前，然之後去話俾對方聽，其實你都有興趣。呢一個咧，我哋叫做照鏡 mirroring， 係啦。即係對方做乜你就做乜。係啦，即係對方照跟就得啦。對方翹手你係翹手嗰啲咁樣，即係大家都 close up 嗰啲咁樣。其實翹手係代表 close up，唔代表 open 喎。係啦，即係如果你係想去同對方傾偈，話俾對方聽，我好 open 去想同你去有一個好好嘅 conversation 嘅話，其實你兩手可以打開，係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翹手咧，其實係俾到人哋一種感覺就係你好 defensive 啊，即係好似保護緊自己嗰啲咁樣，唔想 open 話俾人聽你個內心係點樣嗰啲。咁點解嗰啲專業照就係翹手咧？咩地產經紀啊嗰啲咁嘅嚇，補習天王嗰啲講專業㗎嘛，唔使同你講內心㗎。哦，即係我唔會講嘢俾你聽㗎咁。唔係講專業嘢咯，唔需要講自己個人嘢俾你聽㗎嘛。咁但係個問題，你而家想認識對方，咪 open 咯，係咯，話俾人聽 open 嘅嘢係點樣咯。同埋同一時間啦，如果你雙手插袋，即係當你兩個企咗喺度啦，雙手插袋嘅話咧，代表你有啲嘢咧係唔想話俾人知，你收埋咗啲嘢咁樣咯。有啲人坐喺度都插袋㗎，係咯，都有㗎，就係唔想 open 咯，唔想話俾你。佢就唔想喺度添啦。可能係咯，通常都係咁啦。係咯，有啲態度嗰啲咁樣啦，係啦。翹腳得唔得㗎？翹腳可以，男士翹腳係正常嘅，女士都得㗎。其實係咯，好似 Diana 嗰種優雅嘅翹腳方式咧，其實上網大家可以揾下女士咁樣係好優雅，俾到人哋一種好 elegant 嘅感覺，係啦，係啦。咁所以咧，90秒係人類做決定嘅速食時代。但係好印象咧，唔止靠速食嘅外表嘅，仲要靠你嘅誠意同埋注重你一啲細節啦，嗰啲咁樣啦。所以第一印象嘅門票咧，就係真誠嘅續票，即係繼續想見佢嘅意思啦。咁所以咧，就希望你哋可以注重頭先嗰90秒，我哋講過嘅嘢。黃金90秒，冇錯啦。唔一定係迷信，你唔止係心理。周日奇人幫知，原來係你，從命理解心理。從心理揾自己。好啦，咁啊，今日嘅原來係你。呼之欲出，一定知道講咩啦。12生肖係啦，有邊啲生肖，邊啲五行係一個溝通嘅高手咧，或者弱雞。弱雞啊，唔好講弱雞啦，我哋講好嘢。我哋講高手先啦。如果唔係講咗弱雞啦，我驚嗰種生肖嘅朋友啦，就會覺得哎呀，原來我係溝通咁渣㗎嗰啲咁樣。或者係唔擅長呢一種形式嘅溝通啩？佢哋比較內心啲、內斂啲係嘛？可能係啦。OK，咁有啲乜嘢生肖係溝通嘅高手咧？睇下今次有冇你份先啦，琪。好，首先第一個應該都冇啦，今次應該冇啦。但係我覺得你溝通幾叻㗎喎，喺邊方面？屬蛇啊嘛，你係咯係咯，今次冇蛇啊嚇。OK， 好，第一個屬猴嘅朋友，點解屬猴嘅朋友咧？原來屬猴嘅朋友咧係個口才非常之好嘅喎。咁佢哋反應又快啦，佢哋氹人笑啦係最叻嘅。其實又好有幽默感。我哋今日係咧，今日一直都冇唔記得講呢樣嘢，幽默感。係啊，係你要唔要講下？
有排可以開一堂講幽默感，開一集係講幽默感 OK 喎，我哋下次齋講幽默感 OK 可以齋講幽默感。好，咁下一個咯噃。屬龍嘅朋友，其實屬龍嘅朋友咧好有自信嘅喎，佢領導能力咧好強嘅，佢講嘢咧係好有說服力噶。屬龍嘅人，好啦，下一個啦，就屬鼠嘅朋友啦，呢個有我份喎，OK。咁樣咧，佢哋嘅觀察力咧係好叻嘅。咁佢哋會因應對方咧講説話嘅風格咧，去調整自己講説話嘅態度同能力嘅。好似 AI 咁，係咪啊？少少 AI 啦嚇。咁另外一個咧，有幾個生肖咧，其實佢都係溝通嘅高手嚟嘅，但係佢哋就冇頭先屬猴、屬龍同埋屬鼠咁即係咁快啦，咁高手啦，呢個就可能係都係 expert 噶啦，但係就冇咁叻啦。OK，咁呢個係乜嘢咧？咁佢哋就比較慢熱少少嘅，但係唔代表係低手啊嚇。佢就係屬牛啦、屬羊啦同埋屬狗嘅朋友。其實呢3個生肖嘅 friend 咧，即係朋友咧，佢哋都好老實、好可靠嘅，但係只不過係開場比較慢啲，即係 slow to warm up 啊。佢哋需要時間去 warm up，可能整下啲 ice breaking 又好。但係好在佢哋講嘢比較真，比較相對比較真實啲。冇錯，老實啊嘛，老實又可靠啊嘛，係咯。好啦，咁講完生肖咯，咁有邊啲五行咧係會即係代表佢哋個溝通有利呢個溝通咧？係啦，溝通能力係好啲嘅咧。呢個好似有你份啦，阿琪。好，第一個火旺嘅朋友，咁火係咩啊？火係代表快咯，表達熱情啦，表達啦，急啦，又熱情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哋有情緒，有火花，又識講嘢咯。咁所以火旺嘅朋友咧，溝通能力係非常之好嘅。但係容易講錯嘢。係，因為太急啊嘛，容易有口技。冇錯，因為太急啊，小心講錯嘢。咁另外咧就係水旺嘅人啦，水旺咧，因為水係感情啊嘛，係柔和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哋好感性、好細膩嘅，佢哋咧好容易咧即 feel 到對方嘅情緒，跟住就會因應對方嘅情緒咧，係會去調整自己講啲乜嘢。咁如果屬鼠又水旺？因為鼠係水啊嘛，係啊，鼠就係水咯，所以呢個咪就係我咯。我好多水嘅其實係咯。咁 OK， 下一個啦，嗱呢個由你份啦，話俾你聽。嗱金旺嘅人啊，金旺係點啊？咁我話俾你聽，金旺嘅人咧，金係理性。如果你旺嘅話，即係你非常之理性。咁所以你講嘢係好有邏輯嘅，但係小心，因為有時你講嘢太過直接，所以咧可能就嗰啲面精啊。即係可能講嘢就會突然間就係批評嗰啲咯。又唔係 mean 嘅，不過即係語氣可能會帶批評、批判性。你個邏輯係太過啱啊。係啊，咪就會有即係講嘢出嚟會俾人覺得你有批判性咯。係咯，即係你以為你啱咁咯？我講個 example 俾你睇，好容易講啊，未必真係覺得你批判緊。即係譬如話有一件事啦，你就明即係點講咧？你唔會識得去理及對方嘅感受，即係可能對方同你呻一樣嘢，對方會話：哎呀，我今日啊點樣啊？揸車發生咗啲咩事啊？即係其實好老實講，你真係覺得呢個人揸車唔啱嘅。係。但係咧，你唔會覺得：哎呀，乜咁慘啊？即係你唔會講一句：哎呀，咁樣唔係幾好。哎呀，咁樣都戥你唔係幾開心啦。即係你唔會講一兩句係顧及對方感受先嘅説話啦。你會即刻講話：哎呀，你咁樣揸車就唔啱啦。點你咁樣係你錯喎嗰啲咁，即係你會好直接。又或者會講一啲好實際嘅嘢咯，係咯，保險未啊？即係對方嘅保險，即係冇乜顧及對方嘅感受。有冇 police report 啊？係啊，但係你講嘢又唔係錯啦，唔可以話你錯，因為太過有邏輯啦。你講嘢有冇證人啊？咁樣係咯，就係咁樣啦。咁我想問下，其實星座咧有冇邊啲？星座好簡單啦，呢個即係最識溝啊，係即係最識溝啊，雙子座 number one。點解咧？雙面人咯，同埋雙子座係佢樣嘢都係好好奇啊，好即係中意啲新鮮刺激嘅嘢噶嘛，所以佢哋嘅話題係不斷嘅。雙子座有冇識過雙子座咧？同埋佢哋真係好叻傾偈嘅。雙子座係幾月至幾月啊？5月到6月。哎呀，未識過呢啲咁嘅人係。咁另外就天秤座啦，天秤座就係呢個 social 王啦，係嘛，社交王啦。咁再加埋獅子座，獅子座都係好叻傾嘢嘅。即係佢就係好熱情啊，好有自己嘅即係點講，好有自己嘅一套啦嚇。但係佢哋唔會話講嘢太快，因為火象星座嘛。係㗎。咁係會容易講錯嘢。其實同頭先你話火旺嗰個原理一樣㗎。即係又係會容易講錯嘢。容易講錯嘢嘅，但係容易即係都係多嘢講嘅，有不盡嘅話題，因為佢識好多嘢。
OK。好啦，咁啊慢熱嘅星座啦，有摩羯座呢個摩羯座，我覺得應該排 number one 最慢。摩羯座。摩羯座係咪即係山羊座？我成日唔知道摩羯座就係山羊座，係咯。OK。即係周杰倫你又係嚇。好，跟住落去就係處女座啦，慢熱啦。係。跟住就係巨蟹座啦。喂，你慢熱嘅咩？我慢熱㗎，係啊，好慢㗎，慢火。竟然係？絕對係。巨蟹座又係慢熱啊？係。OK。有學嘅係。但係巨蟹座咧係超級家庭型嚟喎。係啊，所以佢咪唔叻呢啲咁樣嘅 socialize 嘅嘢咯。而家講緊唔叻嗰啲啊。所以處女座都啱㗎，佢哋係唔叻喺呢啲咁樣嘅喺陌生人面前，因為佢哋好都係嗰種怕醜同埋有傲氣咯。哦。都係嗰種覺得自己完美㗎嘛。咁即係如果處女座跟住個金又唔旺。唔旺金唔旺，係咯，咁咪超級唔 social，係啊，自閉噶啦。OK，咁你咪講我啊嘛，係啊，喺度 ，hello。係你金旺，你好彩金旺，所以你處女座你補翻，你拉翻個平衡啊，係啊，OK。所以就係啦，呢幾個星座啦嚇。OK，咁即係證明話你就拉翻平衡，你都係算溝通嘅高手。我諗我都 OK 嘅，唔差嘅。車邊啦。係啊。咁啊，所以嗱，頭先點解我哋做呢個環節咧？原來你會有咁多嘢咧，有呢個生肖啊、五行啊，仲要講埋西洋嘅星座咧。其實就俾大家可以有個即係點講？揾一個中間位啊。即係我唔想將啲嘢講死咗啊！你屬乜咧就一定乜乜乜啦。係啦。咁你就可以聽起碼有3個 element 俾你揀啦。係啊。你中一個生肖，你都聽埋你個五行得唔得？五行你都中埋。你都唔中嘅話，就聽埋星座啱唔啱啦？係咯，咁但係好老實講，咁呢啲其實比較 general 嘅係都係嘅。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好 general 嘅。係啦 ，information 啦。咁如果你真係想知道你係咪一個溝通嘅能手咧，咁我就建議你揾個師傅幫你開個盤，睇下你個八字，咁樣咧你就會知道你自己係咪溝通能手啦。其實都唔使嘅，直接去試就知㗎啦，實戰就知㗎啦。實戰啊！咁你溝通能力好唔好？你自己唔知嘅咩？都係嘅，唔係，但係有啲人真係冇乜自知之明噶嘛，你明唔明啊？有啲人以為自己溝通能力好。係啦，但係其實佢唔得嘅。我話俾你聽啊，八字啦，既然我哋講開，原來係你，我喺度加少少呢個玄學小知識俾大家聽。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八字嘅知識啦。喺八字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呢個十神嘅。咁如果你嘅八字裏邊咧，有好多傷官嘅話咧，受傷個傷，正官即係一個做官個官啦。官人我又要嗰個啦。係啦，好多傷官嘅話咧，咁就係代表你嘅口才好叻啦。咁但係咧，唔係話嗱呢個係傷官嘅優點，但係當然傷官亦都有好多佢嘅缺點。多是非。唔係多是非，係啦。如果女性係好多傷官嘅話咧，我話俾你聽，你情路好坎坷，係啦。爛桃花。又唔係爛桃花，只可以話你情路好坎坷咯。男士都冇咁慘，女士就一定好慘啦。咁但係咧，男女都係。如果你個八字十神裏邊係好多傷官嘅話咧，咁就係代表你口才好叻啦，亦都好聰明啦。講嘢叻，好。周日奇人當知，勝在有你，勝在有你，勝在有你。好耐冇講過，勝在有你啦。好耐冇聽過呢個徵稿。係啊，因為終於都有時間。係咯，成日都冇時間講，到最後都冇時間。講得太多，我哋前面講嘅嘢。係啊，所以以後我哋都要 balance 翻一下。係留翻少少時間去講勝在有你。好，咁啊，今日嘅勝咧，其實同我哋今日嘅主話題咧都有啲關係嘅。咁啊，主話題我哋今日嘅主話題就講，其實係講即係男女相處啊，即係去到 first dance 啊，由呢個溝通聊天到 first date 咋？你咁快 first dance，你都可以 dance 嘅。講埋呢個 wedding 啦。咁啊，去到最後勝嗰啲，我有啲咩可以講咧？同呢個 first date 有咩關係咧？有機會發生噶嘛？呢一樣嘢係啦。咁有兩種情況嘅，我想講。係第一種情況就係有機會，真係叫做咩mood 到啊！係嘛？嗰種 feel 到，係啊 feel 到，感覺到啦。你真係本來即係
都係想揾一個對象嘅，都係想拍拖對象嘅。咁你咁啱即係情到濃時咁樣，你就會發生咗都有嘅。另外一種咧，就係你根本就為咗呢樣嘢嘅。係。即係你就係為咗性而去做呢個 first date 嘅。係。咁簡單啲嚟講，英文就叫做 one night stand 啦。算唔算係？唔一定嘅喎，嗱，即係 couple night stand 噶嘛。唔係，你可以 one night stand 有 feel，你繼續發展落去。都係，咁呢個係調翻轉。咁但係你開始嗰個目的性係乜嘢啊嘛？如果你目的性係為咗 sex 嘅，為咗性嘅，咁你可能只不過係開始由 one night stand 變咗一個可以交往嘅對象都得。都得。咁我就好啦，而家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就係嗱呢個就東方人咧，即係我哋中國人啦嚇，咁可能而家係咪可能都會比較多有呢啲咁嘅所謂嘅 one night stand 啊？中文就叫約炮啦。係啊，我覺得多咗啊，而家多咗好多啊嘛，係啊。以前冇咁多㗎，係咯。咁嗱，呢個文化係咪都係來源於洋人嘅文化咧？因為洋人好似呢個文化不嬲都存在嘅，比較開放啲，係啦，不嬲都 open 嘅，即係佢唔需要大家講明就得㗎啦，冇問題嘅。係。我覺得係咯，因為同埋時代嘅變遷咧，而家啲人冇咁拘束咯，我覺得，即係同以前嘅時代就係咯，即係但係好多人嘅諗法已經唔同咗啊。譬如話咧，而家咧我哋唔會話再即係。唔知係咪因為我哋接觸咗呢個西方嘅文化咧多咗啦？譬如話我哋喺香港，我哋都會睇西方外國嘅嘅嗰啲 drama 啊、嗰啲電影啊嗰啲咁樣啦。同埋而家世界通啊嘛。係咯，同埋我哋已經接受咗即係外國嘅文化咧，就覺得原來性呢樣嘢唔係真係話一定要去到結婚，即係當你係冇任何嘅宗教信仰、任何嘅文化規定去介入啦。道德啊啲乜嘢啦。係啦，咁其實有好多人已經改變咗個思想，就係原來。性愛唔一定係去到婚姻嗰一刻你先至可以做喎，原來係之前都可以做嘅，即係如果你接受到呢種咁呢種呢一個思想嘅話咧，其實係 OK 嘅，冇問題嘅，係咪先？咁只不過係可能裏邊你要做一啲準備。係啦，你要點樣去準備呢一個事情需要發生咧？咁樣，我覺得呢個可以去參透下。我嘅睇法就係咁嘅，即係除咗頭先你講呢樣都係道理嘅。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之前都有討論過嘅，就係現代人或者係年輕人啦，呢一代嘅人啦咁講啦嚇，我哋係上一代嘅人啦，已經變咗。而家呢一個年代嘅人，我哋都之前討論過好多次嘅，就係好多嘢都已經再唔係咁我哋想象中咁 traditional，又或者好多嘢都係有少少躺平啊，即係我哋之前講過人口危機嘅問題啦。上次我哋講 dating app 嘅時候都有講過人口危機，咁啲人點解會少拍拖、少結婚、少生小朋友呢？其中嘅原因就係佢對呢個未來嘅嗰種不確定性啊，同埋兩性關係。嗰個關係對佢嚟講唔係咁重要，家庭觀念冇咁強啊，冇以前咁強啊，所以變咗冇晒呢啲嘢嘅情況下，一男一女剩翻嘅可能就係性愛噶啦。你明唔明啊？呢個性呢樣嘢本來就係與生俱來，必定需要噶嘛。當然啦，我哋之前咁多年嚟一直嘅人類文化都係將呢樣嘢。一個好靚嘅包裝，我哋有浪漫嘅愛情故事啊，係嘛？係咯。跟住又因為咗有呢個宗教同埋呢個道德，令到我哋一夫一妻啊，你明唔明啊？係。真係㗎，人類就係即係咁樣形成咗一夫一妻制之後，跟住有啲浪漫嘅愛情故事啊，俾多啲嘢你啊，跟住慢慢我要慢慢追一個人啊，跟住你先同佢結婚啊，等之後你先可以洞房花燭夜啊。其實講到最後 at the end。都係有個性喺度，去完成呢一個嘅人類嘅交配同繁衍啦，係咪？啱唔啱啊？係啱。所以性本身就係好原始人類嘅一個需要同埋慾望嚟嘅。咁而家只不過係好多呢啲咁樣嘅 click clack 嘢少咗好多，減輕咗 light 咗好多。所以點解而家好多男女會接受到可能淨係得一個有性嘅關係，而唔一定有愛或者係比較 casual 嘅一個關係咯。係啦。所以就係咁，點解所以我哋就要為咗我哋嘅 first day 去做一個準備，會唔會究竟有性愛呢個發生咧？係咪先？因為我哋而家都係我哋即係我哋係而家我哋咁現代啦，係咪先？係咪？我哋咁又唔係反 traditional 嘅，我哋而家比較上開放少少啦。係 open 好多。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能有機會。需要去準備，有呢啲咁樣嘅事情會發生咯噃。就係一個 first date 嘅情況下，第一次約會有機會又會發生咗呢件事。因為啱 feel 啊嘛，係啦。無論你本身係咪想咁都好，都有可能嘅。係啊，咁好啦，咁有啲咩實質嘅嘢需要準備咧？等。其實我覺得咧，安全措施係一定要準備咯。係啊，你覺得係男仔應該準備定女仔要準備啊？睇邊個用咯。
邊個用咪邊個戴咯，好正常噶嘛。但係女士係要 back up 嘅 ，just in case ，just in case 係啦，係 OK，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可以去傾下，其實係，但係即係我覺得男仔就一定要準備咯。個原因就係因為嗱，唔係真係為咗避孕，我覺得係尊重。除咗尊重，我覺得係性病咯。我呢個當然啦，我哋唔係講緊個即係個安全套嘅作用，我哋明嘅，防止性病啦，防止懷孕啦，避孕套啊嘛。但係安全套呢個名會更加適合嘅，因為我哋細細個咧喺香港咧聽避孕套，我就以為避孕套係避免懷孕。但係避免懷孕只不過佢其中一個 function 係啊，除咗避免懷孕，仲有第二啲嘢嘅。主要佢係叫安全套。冇錯啦。OK， 好。咁所以咧，最好就準備定安全套啦。呢一樣嘢係咪？女士都應該要準備嘅。係啦，好啦。唔好俾人覺得你準備咗就好似要發生呢件事咁。係啦，即係我覺得 keep 住一個喺個手袋度咯，即係 just in case 咯。收埋啲咯，或者整個頸鏈好得意咁。玩嘢啊呢個。咁啊頸鏈整個 case 啊，裝喺度噶嘛。好肉酸，戴頸鏈咁樣，一剝開件衫，咦嗰嚿咩嚟㗎？好過你戴耳環啦，兩個大耳環。真係激死啊！俾你好話咗 first day 唔好戴啲咁誇張嘅嘢，你仲將安全套整落個耳環嗰度。好，下一個唔該。好，下次場地係好重要嘅 ，OK。記住，千祈唔好去一啲唔熟悉嘅地方，OK？即係就同埋，就算去邊度，你都要話俾一個熟悉嘅朋友，你信得過嘅朋友，係啦，朋友或者家人啦，係咪？即係話俾佢聽啊，我而家去邊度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同佢夠 friend 嘅話，特別係女仔啦，有一個好閨蜜嘅 friend 咧，你話定俾佢聽啊，今晚我出去食飯，咁我唔知一陣間會發生啲咩㗎，我一陣間 share 我個 location 俾你啦，即係 just in case 嗰啲咁樣啦，咁起碼你知我喺邊啊嘛，即係我覺得咁樣你做定準備咧。會好啲咯，係啦，咁同埋咧，你嗱喺美國啦，喺香港就唔一定嘅。香港你可以有呢個交通工具，喺美國咧，你究竟係將會自己揸車去呢個 first day 啊，定係call Uber 啊，打車係咯，係啊，定係對方會嚟接你咧？即係你係會點咧？嗰啲咁樣，即係你呢啲又要諗埋咯。係啦，好，所以我明白啦。係如果對方嚟接你嘅話，你又要諗咯，你想唔想俾佢知你住邊咧？呢啲全部都要諗清楚嘅噃。OK，好啦，真係發生啦，賣牙啦，真係賣牙咯。但兩種情況都係嗰句啦，兩種情況，一係咧就係情到濃時，係，不如我哋咩咯喎咁樣。另外一種情況就係本身你就約咗係做呢件事嘅，齋做呢件事嘅。係啦。OK，咁好啦，咁你就要諗清楚，你做呢個心理準備咯。咁係咩咧？你要首先知道你自己係想要啲乜嘢，你係想要淨係身體嘅關係啊，定係長線嘅感情關係咧？你想要啲乜嘢咧？你要知道，因為你當係情到濃時，你都仲可以做決定，你想唔想佢發生啊嘛？係咪？雖然好難啊。好難，但係你因為情到濃時啊嘛，就係，但係你係可以嘅。我話俾你聽，你係可以有權去做呢個決定嘅。OK，好啦，咁當你明白清楚，你真係想要 one night stand 嘅時候咧，你亦都要話俾自己聽。發生咗今晚呢一次之後，對方有機會唔再揾你啦。好啦，咁佢唔會揾你，咁點啊？咁可能你就會有個空虛感。哎呀，佢唔再揾我啦。即係佢已經得到咗佢想要嘅嘢啦，佢唔再揾我咯喎。又或者你都得到你需要嘅嘢啦。係啦，咁你亦都唔再揾佢啦。係咁，如果你唔想揾佢嘅話咧，咁對方有空虛感，但係唔關你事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好中意今次嘅約會，你亦都好中意呢一個 one night stand，而對方亦都選擇唔去揾你嘅話，咁你就可能好似有一個空虛感啦。所以有個心理準備，你將會面對空虛。係啦，我話俾你聽，呢個空虛感咧，好似係失戀嘅個感覺，非常相似失戀嘅感覺。即係如果你唔係一開始就 expect 就係 one night stand， 係啦，淨係一場性愛。係啊。即係你如果真係，如果你真係 expect 去 one night stand，你就預咗玩嘅感覺去做咯。你就唔好預咗話，哎呀，我真係想去揾男女朋友。唔好放太多真感情落去。係啦，如果你真係要想建立一個真感情嘅話，可能你唔好第一次 first day 就發生呢一樣嘢咯。係啊，你要考慮好多呢啲嘢㗎嘛，係咪先？係啦，咁你好咯，記住咯。咁當你發生咗空虛感之後，你記住千祈唔好又再去識第二個人，然之後又再發生另外一個 one night stand。而事實上而家就係好多人都係咁。係，我話俾你聽，如果你試得太多呢啲 one night stand，而對方又唔想同你繼續嘅話咧，我話俾你聽，久而久之你會產生咗自卑感。哎呀，點解我淨係啲人想同我發生呢一樣嘢咧？係咪我唔值得做人哋嘅男女朋友咧？嗰啲咁即係嗰啲咁樣嘅感覺咯。係啦，咁我想即係帶出另外一個嘅，你頭先講嘅呢一個感覺，
其實都係現時好多人嘅一個情況，就係炮過咁咯。係啊，炮完一個再炮第二個，再炮第二個咁咯，就變咗好似佢哋覺得呢種就係一個新興嘅一個關係咯。一種抒發感情或者抒發身體慾望嘅關係咯。即係我想話，如果你嘅目的係真係咁樣嘅話，冇問題，唔緊要。你可以即係你點講咧？你講清楚俾對方聽，喂，我真係想揾炮友㗎咋，我唔係想長線感情㗎。我覺得你咁樣講清楚話俾人聽會好啲。如果唔係咧，可能你就想話揾炮友，對方係想話揾長線感情嘅話咧，咁好啦，發生咗個關係之後咧，其實我覺得傷害到人咯。即係而家我想講就係話大家都明炮噶啦，即係唔係暗炮噶，明炮係先至係嗰個問題嘅核心啊！就係點解而家會有好多人係即係以炮過日子咧？即係齋眷戀喺炮中，就唔會有一個長線嘅關係啊感情咯。係 OK， 而家現時嘅趨勢啦，比較多咯，即係比較 open 咗呢件事咯。可能我哋又可以揾一集去講下。要講噶啦，好啦，時間差唔多啦，下禮拜同一時間繼續有周日奇人幫，拜拜。